好，大家好。咁啊，歡迎而家再翻嚟啦。我哋逢星期一晚準時7點半鐘，咁咧星期一嘅禪修講座啊。咁啊，星期一禪修講座咧，我哋今個星期一就喺山林道啊呢個會場。咁下個星期咧，我哋就閉館一個週，閉館一個星期啊。咁所以咧，下星期咧就大家咧就唔使到嚟啦。咁啊，之後再下個星期開始咧，我哋咧就喺上環啊呢個南島商業中心定大廈南島中心大廈呢個問題啊，南島中心大廈。咁大家咧就上去翻我哋嘅網址，我哋到時要更改翻㗎啦嚇。咁到時到嚟，咁咧就話我哋令到個人流比較清純咧，咁啊大家入下會啦嚇。咁咧就75歲或以上咧就10蚊嘅啫，差唔多啦，你係嘛？會費中華智慧館學會嘅會費啊。咁咧如果大家係物教會或者中華智慧館學會嘅會員咧都可以去聽經，如果未係會員嘅話，入下會啦嚇。入會年費500蚊，500蚊收你，你唔嚟啊？500蚊收你都唔嚟啊！證明我哋真係幾冇用啦嗬！啊，證明我哋啲經真係500蚊都唔肯俾嘅，不過唔緊要嚇。咁啊，因為點解咧？我哋希望妥善管理人流。咁啊，因為始終唔想造成管理公司一啲困擾啦。尤其是我哋有時啲堂係夜晚上啊成啊，咁啊減少啲閒雜人等嚇，咁所以嚟到起碼我哋有會員制，就知道邊個嚟過啊，點啊嚇，咁就作為支持學會啦嚇，咁啊500蚊一年都幾好嘅，我哋好多託要會員先聽得㗎，其實，雖然唔知點解最後啲嘢上晒網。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我哋喺2月農曆新年啊，咁啊初四晚嚇，咁於是有一個講座。咁咧就呢個講座咧好特別㗎，就係同時間係2個會一齊合併嘅講座嚇，咁所以咧中華智慧館學會同埋物教學會、光明華物教學會一齊合併嘅。咁咧就我會講翻一個講座，呢個講座咧就係2003年我講嘅一個講座啊，2003年嘅 PowerPoint 俾我揾到喎，因為咧我哋當其時有一個 series 一個系列嘅講座，咁咧就係叫人天合一。我用人天合一唔係天合一嚇，人天合一，人主為嚇，與中華與七學嚇，咁啊人天合一與中華與七學，咁咧就我要完全共用翻同一個 PowerPoint，再講一次嚇，咁啊，所以大家咧就去感受下咩為之吾道一以貫之啊！我再睇翻 PowerPoint 咧，其實到今天咧第一件事咧，佢個結構性好完整4部曲，第二件事咧就即係吾道一以貫之，就算今天我所講咧都冇完全即係瑕疵所以大家去感受下。23年啦，咁啊啱啱好，我哋當其時2003年10月開始開場嘅，我哋中華智慧館學會啊，咁啊眨眼而家就2026年啦，咁所以咧就23年嘅時光啦，就快到去到嚇。咁啊當其時我講經嘅時間唔係咁嘅樣嘅咧，下巴尖尖嗰先。咁啊 anyway， 咁啊初四嚇，咁所以大家咧就有時間就過嚟啦嚇，晚上。咁我哋正式開幕咧。其實2個會合併嘅一齊正式開幕咧，就係喺復活節假嘅復活節假星期日啊。咁我哋到時都會喺網站度呼籲即係宣佈啊。咁咧就係11點鐘至到1點，就11點鐘至到1點，11點半至1點鐘嘅嚇。咁我哋咧就個開幕。咁到時可能我哋介紹下2個會分別嘅課程，因為我哋將會有比較多嘅活動同埋課程，咁咧就都會係一啲好有用嘅一啲課程啊，所以大家到時拭目以待啦嚇。咁咧就我哋今日咧正式完成埋《華嚴經》嘅入法界品嘅第7卷嘅最後嘅尾聲，跟住咧進入第8卷啊，另一個聖者出場啊！我哋今日讀經之前咧，我哋先做一味動作，先開經偈。無上甚深微妙法，8000萬劫難遭遇。現解如來真實義啊！大家如果知道《華嚴經》嘅來龍去脈啊，佢屬於叫做毗盧遮那成佛嘅經典啊。毗盧遮那成佛嘅經典咧，其實咧的而且確叫大乘佛教起革命啊！咁啊，小乘經歷咗第一次叫大乘佛教運動，佢哋用一個運動呢個字啊。咁啊，其實咧等於一個革命，即係將小乘好多嘅見地咧推翻。
真係推翻嘅嚇。咁所以咧，包括咗譬如小乘講苦啊，作為一切源頭啊，大乘佛教就唔講苦咁啊，小乘咧基本上係釋迦牟尼先係佛啦，其他就再冇佛㗎啦嚇，其他都要收到阿羅漢。咁啊，去到大乘嘅時間咧，就好多佛創造出嚟㗎嚇。藥師琉璃光係佛啊，阿彌陀都係佛嚇。咁呢個咧就係抽完完全全咧，因為係屬於儒家在家人如何活得豐盛所以當其時咧，呢個我哋叫做大眾部嘅一個佛教嘅運動咁所以亦都因為當其時嘅社會條件轉變嘅。大乘佛教運動創造儒家咧，其實亦都造成咗佛教嘅一個基本嘅問題鬆散印度嘅佛教因為係修儒家咧，係叫印心。印心咧就係我哋念念不忘，心心相禱本經，變成我同嗰本經嘅生命合而為一。我嘅思想似呢本經，一本正經甚至呢本經所發展出嚟嘅人生軌跡，同我嘅人生軌跡開始有種共鳴相應有種相似，一種相似咁呢種嘅修行咧，其實係印度嘅文化基因嚟㗎咁但係咧，亦都創造咗就係，譬如我哋修藥師琉璃光，於是藥師琉璃光就我哋教主啦咁你修阿彌陀，阿彌陀係教主啦。咁好似係叫咩互不相干係嘛？咁所以印度咧，其實佢修行咧，因為屬於儒家咧，叫經教傳承嘅。所以有啲人咧就做文學嘅，就咬文嚼字話印度唔開宗，中國人中意開宗。其實呢個連最基本嘅文化基因都唔懂，呢個連最基本文化基因都唔懂。呢個咧就係校長成日掛喺口邊講，佢會回歸初心，成日都要講讀呢個阿含經讀呢個巴利文咁大佬幼稚園就叫初心。如果根據佢所講你淨係攞住幼稚園讀本嚟讀啱小學中學嗰啲已經係變咗質啦，係嘛？所以咧，其實咧冇辦法，有時真係不能理不可理喻。重點就係咧，印度因為係呢種嘅文化基因咧，一本經同我哋融合為一體呢個叫儒家，所以大乘佛教叫儒家行㗎。咁所以的而且確係攞經嚟做修法經法傳人，經法傳人。喺中國咧，只不過係因為政治原因咧，就明顯地我哋叫做呢個叫乜乜宗，個叫乜乜宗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叫做宗。宗嘅意思咧，用句説話講咧，就建造咗國師建造咗建立咗所謂國師。咁所以咧，一朝天子一朝爭，一朝天子一朝爭，亦都係嗰個時嘅特色嚟嘅。所以中國嘅佛教，中國佛教史呢個特色嘅就互相簽嘅史。25史我哋唔敢改佢因為茲事體大。佛教史我敢改係嘛？佛教嘅歷史，我而家開咗呢個宗，我就將你好多嗰啲之前好多嘅文獻記錄活動嘅記錄，我全部都係刪咗。佢即係互相簽誓嘅史嚟嘅，所以係唔完整嘅，係唔完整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話說回來咧中國嘅開宗係跟翻印度嘅源頭儒家行呢種嘅本質嘅。中國嘅佛教史係唔完整嘅，因為佢哋互相去毀滅對方嘅歷史存在嘅一啲真相咁不過話說回來啦咁所以好啲後期咧，中國嘅佛教開宗，咁印度佛教繼續發展落去咧，就係去到一個位嘅。其實去到呢個位咧，就係又係一個尷尬位。一開始嘅時候好地地儒家各方面唯識嘅出現，唯識出現咧，其實咧有無相唯識，有相唯識。無相唯識本來就係跟嗰句嘅經，跟嗰本經就冇問題嘅。楞伽經嗰啲類嘅經典咧就唔會有問題，因為佢個如來藏思想比較清晰嘅。一開始做論嘅時間，問題出現啦，佢嘅有相於是佢咧就將好多嘅架構建立咧係未完成嘅甚至唯識五重觀咧係唔完成嘅我特別喺大藏經入面，我特別有一本唯識五重觀呢一本咧，即係喺應該講中國嘅中華大藏經裏邊咁我本都冇留，就係呢本唯識五重觀我就留低，因為點解咧？太過離譜嗰啲，即係理論多於一切，係唔係實際可以修正到嘅。不過唔好理啦。咁唯識出現之後咧，令到般若變成理論，遙不可及，因為佢哋講三個真奇，劫先成佛，變成時間，變成修行咧，要將所有嘅所謂嘅種子嗰啲大嘅煩惱種子、小嘅煩惱種子一粒要收咗、挑咗佢咁實際上咧，呢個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奇怪嘅思維模式嚟嘅。其實喺《楞伽經》開始嘅時間咧，其實呢個種子係不壞嘅、不滅嘅，所以成個概念上面咧係顛倒咗嘅。咁基本上咧係去到我哋叫係大概公元3世紀度啦咁咧就已經開始啦，成佛遙不可及就算係印度都好啦，理念多於一切，咁變成我哋叫隔岸觀佛
咁所以開始咧就有所謂嘅另一個體系出現啦，就係正信密教真言宗。咁啊，其實之前咧其實已經醖釀㗎啦，就係所謂毗盧遮那成佛。毗盧遮那成佛。咁你毗盧遮那成佛咧，其實係絕對重要嘅，原因就係將所有佛教唔同嘅佛菩薩咧，無非都係導向光明啊！咁所以呢個咧叫生命力啊，生生不息啊！咁嘅生命力生生不息啊，同埋我哋去創造光明嘅人生，突破我哋嘅障礙咧，透過人生唔同嘅人生、唔同嘅社會嘅功能民族嘅功能，於是我哋咧就需要唔同嘅佛菩薩瑜伽擁有咗有如呢個佛菩薩嘅人生，有如嗰個佛菩薩嘅人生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將佢統一起嚟，咁叫如毗盧遮那成佛啦。咁就有華嚴宗咁所以我哋讀華嚴經嘅時間咧，同顯教嘅出家人講華嚴經，我哋又唔同嘅，因為每一本係講我哋修行嘅方法嘅，所以每一部分都完整嘅。其實每一個譬如我哋講世主妙嚴，如果大家有機會聽翻任何一個嘅角色佢哋所建立嘅，我係絕對認識光明係我嘅源頭嘅立場底下，去講一次自己嘅感受，係嘛？咁將佢嘅感受變成十，因為十無窮啊嘛，十就係已經圓滿嘅數啊嘛，10個次第講俾你聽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唔需要記晒所有世主妙嚴裏邊每一個角色佢哋嘅功夫嘅，全部都平等嘅。所以就算我哋講53參先行同止53參，華嚴經嘅特色咧就係每一個角色咧，其實都係華嚴經界裏邊，包括咗善財童子，所以佢係做個妹嘅咋，扮無知嘅童子嚟問道咁啊，嗰53個正道者咧，其實亦都唔係一個有啲係有連貫嘅關係，一步步深入；有啲咧係獨立處理嘅。重點就係乜嘢啊？相應。53參裏邊邊一個我哋係相應，能夠將佢，因為53參每一段嘅文字係好短嘅，每一段嘅文字其實好短嘅咁譬如只足臨終觀自在，我哋未來去到觀自在菩薩咁同妙法蓮花嘅觀自在又唔同噶。咁所以到底只足臨終觀自在嘅觀音法門，同埋呢個妙法蓮花嘅觀音法門所謂嘅妙音聽觀世音、梵音、海潮音有乜唔同？呢個已經可以做一個好好嘅比較，同埋做一個論文㗎啦。如果冇 ChatGPT 嘅時候，而家有 ChatGPT又太容易啦，呢個論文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會講當我哋睇嘅時間咧，唔睇成外在嘅一個佛菩薩講自己幾勁，而係講我哋可以建立認識咗毗盧遮那之後，我哋嘅終極或者叫至極至極即係極致啦，因為日本文啊嘛呢幾條華嚴境界佢叫至極無自性啦文化大師消化咗之後咧，就叫至極同埋無自性其實呢個叫性相不異啦性就係本質係嘛？呢個就毗盧遮那就係我哋嘅極致本質咁呢個叫毗盧遮那光明遍照所以一切我哋遇到嘅事咧都係睇成光明遍照嘅事㗎，光明遍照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性無自性咧就係相咁呢個相咧現象界現象界我哋可以有乜嘢煩惱生滅咁煩惱生滅裏邊咧，到底我哋能否衝破咗生滅無常咁能否衝破呢個現象喺時間概念裏邊所呈現出嚟嘅一種所謂苦厄呢一類嘅東西了解到苦厄唔係苦厄逆境裏邊能夠培養喚醒我哋嘅潛藏心靈深處嘅潛能，呢個係叫光明嘅潛能我哋能夠有一種使命感嘅潛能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稱之為無自性咁解啦，唔係表象地獄非地獄，畜生非畜生咁所以呢個咧文化大師將佢定為初心呢個咧就係真真正正進入真言真真正正修行嘅初心未曾去到呢個境界，未曾有呢個初心咧，都叫做外道，唔能夠肯定到至極唔能夠肯定到至極作為我哋嘅自性或者叫覺性咁呢個咧都叫外道嘅修法。由呢度開始咧就稱為正式修行啦。咁正式修行裏邊咧點樣能夠定係一心呢個咧初心就定係一心咁呢個叫真言宗定到一心嘅叫真言宗真言宗係幫大家揾自己嘅本尊嘅，揾自己最愛嘅一個所謂佛或者菩薩作為我哋嘅人生嘅融合我擁有呢個佛或者菩薩嘅生命，
甚至我個方法論點樣能夠用真言嚟令到我與呢個菩薩嘅生命力合而為一。呢個係講生命力叫做緣覺力啊嘛。咁所以咧，源頭同埋我哋嘅七識呈現出嚟嘅人生都係同呢個菩薩嘅真言係相若嚇。咁呢個一切菩薩嘅真言咧，其實係佢嘅誓願嚟嘅。一切真言就係佢嘅誓願嚟嘅。咁所以咧，佢叫普賢行願嚇。咁啊，所以呢個咧，大家就知道啊，原來咧有密切關係嘅咧。呢個華嚴宗同埋真言宗啊。咁所因為個源頭基因就係大家都係毗盧遮那成佛嘅經典啦。我哋今日讀經之前，先做優美動作先開經偈，讀咗啦，讀咗開經偈啦。咁讀咗我哋正式開始啦。咁上次咧，我哋講呢個善財童子五三參入邊咧，每一次我講完嘢之後，我都好想做多次嘅。好，第7卷嘅最後兩版嚇，咁咧呢個咧就係完成埋上次出場嘅呢個叫做不動優婆夷安住嘅王都啊，由呢個安住王都即係唔係皇宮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叫佛子佛子即係菩薩啦嚇。咁呢個咧呢個優婆夷叫做不動啦，咁啊大家記得啦。咁啊最後爭一段未讀嘅啫，我哋讀埋佢啦嚇，不動嘅不動。咁啊安住王都裏邊嘅優婆夷咁呢個我哋同大家講過啦嚇。呢個不動係咩不動啊？自發心來於一切法無不得定咁啊煩惱二乘不能動故煩惱二乘不能動故不能動搖咁啊呢個煩惱二乘無非就係講苦講呢個世界二乘有個特色㗎我睇成呢個世界咧，你記得印度嘅佛教裏邊點解講四大咧？其實四大唔係由佛教開始㗎，古代印度嘅哲學已經有四大嘅。呢個大字即係等於絕對咁解所以地係絕對嘅，水係絕對嘅，火係絕對嘅，風係絕對咁只不過佢顯現同埋唔顯現。所以呢個四大叫遍滿，即係任何空間都可以突然間變成地，變成水，變成火所以桑海桑田滄海桑田。大嘅意思咧，即係絕對，即係話咧，你唔可以將佢消滅嘅所以咧，外間世界對我係障礙，就係障礙咁所以將呢個世界睇成絕對存在咧，其實呢個叫小乘思想，所以先至佢哋睇成呢個苦咁真實你唯一唔再苦嘅就係唔再翻嚟無我生嘛。咁呢種嘅思維模式咁去到中國去到佛教大乘出現咧，我哋喺思想或者叫做邏輯或者叫做個理念上面唯識叫大乘初教，唯識比般若係後出嘅，即係嗰個如果從呢個係時間表但係講嗰個哲理係比般若初階比般若初階。咁所以點解文化大師咧都將呢個唯識咧叫做咩他緣大乘心，即係開啟大乘嘅因為叫咩三界唯心，萬法唯識所以我哋嘅源頭，所以我哋源頭創造咗我哋點樣勾照呢個世界現象，所以我覺得自己好冇能力去改變人生覺得自己咧係由罪業中來好多冤親債主，覺得自己將會行衰運嘅話咧，就必然成功地勾照呢個現象，所以叫一切唯心造應觀法界性，一切唯心造倒轉嚟啦。我哋叫咩愈強越強，我哋打不死嘅勁過小強。呢個周星馳之後，你知最頑強嘅生物嗰隻叫做曱甴咧，蟑螂都叫小強係嘛？蟑螂不識蟑螂是蟑螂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係邊一本書嘅有一課嘅 title 有一課嘅標題不識蟑螂是蟑螂唔知呢個即係《倚天屠龍記》呢個《倚天屠龍記》朱怡朱怡再見到曾眼牛嘅時間咧，其實嗰個係張無忌嚟噶嘛，不過佢又唔認得張無忌所以叫不識蟑螂是蟑螂咁呢個蟑螂就唔係曱甴啦，即係姓張嘅男士不識蟑螂不過話說回來咁去到唯識學咧，先定係心，心係源頭，第八識係源頭嚟噶嘛，創造我哋嘅外世界。
應該話點樣接收外世界。外世界係多面體嚟嘅，你睇到苦嗰面咧，佢用苦嗰面呈現俾你睇；你睇到快樂嗰邊咧，用快樂嗰邊呈現俾你睇。叫一世為真做嗱，一水四件啊，一水四件。咁我加埋第五件就係李嘉誠見嗰啲水嘅話，就買晒周邊啲地啦嚇，一水五件啊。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唔係爛 gag 嚟㗎，真係現代人講經話一水五件㗎嚇。我翻轉頭啦，咁啊，所以咧呢個叫他緣大乘心就係原來啊。我要成佛嘅話咧，身邊應該係諸佛菩薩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個個都係好窮嘅親戚嘅話，我唔方富有得去邊啊？其實呢個就係中國國策嚟㗎。點解不斷地借錢俾啲其他國家，又唔追國家還，甚至你唔還我 I don't care 啊？最緊要打通高鐵，打通高鐵咧通商啊，將你啲貨品賣到嚟中國，咁你先有錢啊嘛。你有錢就會買我哋中國貨啊嘛。周邊都窮親戚啊，揾下水同你做貿易啦，真係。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係。我哋叫做我哋他緣大乘心，就係我要幫助其他人咁先至可以令到建立我哋嘅證明我哋真係佛世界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基本功嚇。咁去到跟住去到般若嘅般若咧就叫中論嘅，或者叫三論宗嘅佢叫做覺心不生心嚇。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叫他緣大乘心咧，就係大乘嘅初教嘅嚇。即係我哋見到身邊啲朋友個個都係九紋龍史進咁嘅樣啊，個個都出口難食嘅，斷估我都應該係江湖中人啦，係嘛？咁所以個個都煙香鬢影叫做乜嘢珠光寶氣嘅，咁斷估我都應該係上流社會嘅名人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叫做我哋係乜嘢咧？決定我哋周邊係咩嘅世界出現啊？所以叫他緣大乘心嚇。咁下一個咧呢個唯識大乘初教，跟住咧就係叫咩覺心不生證到不生不滅啦嚇。咁呢個咧係一個所謂嘅起碼冇過去現在未來生啊。呢個初證到呢個不生嘅本不生本有不生不滅。但係呢個初證咧，其實好多時間透過一種所謂呼吸什麼都可以做得到嘅效果。咁所以咧唔代表你一定有一個我哋叫咩使命嘅。所以去到妙法蓮花去到呢個佢哋就講一道我哋唯一大事因緣一道咁甚至唯一大事因緣咧進入咗無為，無為即係圓滿不論經歷乜嘢都好啦，因為我哋嘅使命感所以經歷任何嘅苦難咧，基本上對於自己嚟講咧都唔動搖嘅，所以一道無為心咁所以重點咧去一道所以由他緣去到不生，去到一道之後咧，先至去到至極咁點樣講清楚呢件事咧？要將所有合而為一咁所以將所有嘅佛菩薩嘅法合而為一至極咧，有時我叫佛境或者叫佛境界記住呢個佛係毗盧遮那唔係佛境咁最後我要衝破一切地獄唔係地獄，畜生唔係畜生呢個相既然有呢個光明境界無敵嘅話咧，呢個就叫度苦厄嘅，就係我哋嘅相嚟㗎啦。我一生遇到任何波折咧，我要嚟證明我有度苦厄嘅能力㗎咁呢個咧就叫做菩薩行咁點樣能夠度苦厄咧？遇到唔開心、唔公平嘅事咧，一定非常之唔開心㗎嘛唔公義唔平等今天咧緣翻嚟所以咧仲有個緣字咁願力系統呢個咧就係屬於我哋讀《華嚴經》嘅時間咧嗰個方法論嚟嘅所以每一個佛菩薩嘅境界咧，你睇嘅時間咧，其實個個都平等個個咧都好圓融記得一個就通所有㗎啦所以大家對住睇下自己喜歡邊一個我哋就拭目以待啦。到自足臨終觀自在菩薩出場嘅時候，大家睇下喜唔喜歡觀自在真係超強大嘅咧呢個自足臨終觀自在咧呢個自足林咧都係有佢嘅名堂，因為咧普陀山普陀洛迦山咧就真係有啲竹咧 happen 係紫色嘅即係竹正常綠色嘅咁所以點解中國人就好早我都唔知邊個朝代開始啦，將呢個普陀洛迦同埋普陀山同埋側外邊嘅島叫洛迦啦咁就將佢定性成為觀音嘅道場自足臨終觀自在，因為係紫色嘅竹咁所以呢個係事有參考又好怎麼都好啦。不過話說回來到時咧我哋再讀做嘅時間每一個法門咧有佢個完整性。重點就係咧，其實所有呢本經出現嘅，其實都係毗盧遮那境界裏邊，所以呢個叫心靈對話。其實一個正道者心靈對話嚟嘅想像咗好多唔同嘅角色。所以呢個咧叫做自己説一次法，自己幫自己説一次法就正道者喺
一個所謂菩提樹下40天，或者叫做21天嘅對自己同心靈對話，説一次法21天啊。咁呢個咧就係佢個故事盡興性啦嚇。我哋只本讀呢個不動煩惱同埋二乘基本上咧我哋叫做不能動故所以都唔能夠動搖到不能夠動到呢個菩薩心不能動。所以咧就叫做不動煩惱二乘不能動故咁我哋睇翻最後佢所修嘅法咧，就叫做呢個我哋稱之為菩薩摧伏等事啦佢所做嘅菩薩因為呢個叫呢個叫王子呢個王都王子法王子法王子，所以叫菩薩法王子。咩叫菩薩咧？其實大家知道當我哋喺人世間嘅時間，喺時間喺生命裏邊即係時間裏邊喺時間裏邊咧，面對嘅就叫生住滅。生住滅咧就要面對無常就係生住滅生老病死老病死。咁裏邊咧人無千日好花無百日紅咁今天咧晏晝咧，我就參加個畢業典禮啦咁我見到有啲小朋友咧畢業嘅時間即係20歲以上仲有 baby fat 嘅多幸福我心諗年青真好baby fat 仲係好即係咩即係好似青蘋果咁樣喎，幾好咁有啲真係幼稚得嚟好幼稚，有啲真係我覺得喂你好似好小朋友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叫做年青但係其實轉眼我哋叫做咩即係呢個生時間嘅流逝好快咁轉眼不知不覺間我哋都會面對老病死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喺時間裏邊咧，其實我哋就要面對到底點樣定得到自己咁佛法教自己一個方法咧叫願所以我哋願翻嚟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定力嚟其實呢個咧點解你變咗我又同大家講呢個所謂六波羅蜜以外咧，《華嚴經》特別強調當然啦，呢個十波羅蜜咧亦都有源頭嘅比呢個《華嚴經》早已經有啲人即係有提倡十波羅蜜嘅。咁但係去到《華嚴經》咧，呢個十波羅蜜咧就叫真係圓滿嘅示範咗一次啦咁就有願波羅蜜，有願咧就透過智波羅蜜嘅智波羅蜜因為願力點樣定住咧就一念，跟住智係一念一念。我哋念念不忘都係講呢件事因為譬如我哋念一個藥師琉璃光嘅咒，呢個藥師琉璃光12大願就係我嘅願力嚟㗎啦，就係我嘅生命力就係我嘅革命力我喺人生入邊咧遇到呢啲事我哋唔會擔憂，我哋要衝破佢嘅咁所以咧由呢個智咧就可以係有力嘅，所以我哋有力量超越嘅所以由願去到智去到力，甚至係方便有方法呢個方便波羅蜜咧就係始終呢個就係去到真言宗部分咧，就更加完善，即係更加少條件你都可以定到自己咁所以呢個叫儀軌修法，金剛兩部創造咗所謂嘅大如來作為一切萬事萬物同埋我哋嘅世界嘅中心嗰種思維模式，同埋當我哋呢個本尊一修嘅時間，點樣證到16個金剛菩薩，即係16個 KPI， 證明我哋用嘅即身成佛，證明我哋用嘅四字一如咁所以呢個咧其實願智力方面4波羅蜜加埋6波羅蜜咧就叫十波羅蜜。咁所以你唔好睇少呢個願所以當你仲喺人世間嘅時候，仲要經歷老病死嘅，因為其實每一個人咧是定啦其他我唔敢肯定你發唔發財who knows 突然之間你買咗個唔知六合彩某一年傻到有10億咁突然間你發咗10億我都唔知㗎呢個你問我咧係咪一定一世窮定一世有錢？我都呢個係說不過，不能肯定。不過咧有一樣可以肯定嘅是定啦，我同你都是定咁是定咧就其實到底當我哋死亡嚟臨嘅時間，我哋係咪 ready 我哋好多唔 ready 嘅，其實你知道，我哋係被人準備好㗎輪到我啦咁所以話俾大家知，反正呢個死亡係必定㗎啦。死亡之前到底有啲人係可以就1、2、3就去咗，瞓喺床度去咗咧，還是呢個係病得好慘，喺床度10年都走唔到咧？呢個有冇人咁肯定㗎？我話大家知就算我哋練佛功夫各方面都好啦，都仍然有唔同嘅示現因為我哋人生要做唔同嘅故事㗎嘛
咁念佛一定係坐喺度念，跟住自己走咗去嘅。啲係或者高僧要示範就話聽念佛好好㗎，唔透過病苦都可以走㗎。咁對於古代人嚟講，有病冇得醫㗎嘛，咁樣就係好多世界嘅你，我哋都知道要秘密。But anyway，咁所以咧就呢個故事流嚟幾好嚇，鼓勵其他人。咁但係有啲人調翻轉㗎嘛，喺苦裏邊我都心安理得嚇，經歷咗好長時間嘅苦，我都心裏邊平安，之後先離開，都係用一種加持啊。對於身邊唔同嘅人嚇，咁所以啊，呢個大家知道，原來老之前會唔會病，會唔會失智咧？失智呢個嘢咧真係非常之可怕嘅事。失智唔會令你死嘅，呢個先至大件事啊！失智唔會令你死嘅，你可以失智10年或者20年㗎，真係啊，眾叛親離啊，真係叫啊照顧你唔到啊！真係因為失智咧開始咧，有時又有疑神疑鬼啊，有時又多疑啊，因為睇下我哋童年嘅時間到底係成長環境啊，有好多童年嘅時間環境比較惡劣咧，開始好多疑啊，開始好多真係失智嘅特色咧，好似其實如果大家試過啲清明夢之間，即係夢裏夢外啊，剪碎晒，係嘛？啲碎片時空交錯，有冇試過啲夢咧亂七八糟㗎，時空交錯㗎？咁至好似醒嘅又好似夢。咁失智人咧就係咁樣㗎，將兩者合而為一。咁所以咧現實人生入邊咧，好彷徨嘅，好恐懼嘅，可以係因為佢睇嘅世界係完全係好多窿窿罅罅嘅。你見到係好正常電梯，佢見到一個氹嚟㗎。佢見呢條直路，佢睇到九曲13彎嘅。你見到幾個人，佢睇到好多人嘅，因為自己父母又喺度啊，成啊，咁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難堪。所以當我哋仍然喺世間上面，對我有冇好堅強力量衝破咧？呢個就叫菩薩行啊！所以直至到我哋蓋棺定論，啪！於是證明呢個叫咩啊？圓滿嘅一生，所以叫佛住世嘅故事就完成啦。所以叫百上成就完成啦。直至到般涅槃之前，我哋留低咗一個故事，留低咗一個傳承，因為我哋方便啊嘛。咁呢個咧叫成佛嘅故事嘅完整啊。咁所以點解佢用呢個菩薩咁解啊？所以大家一定了解，別人死之前都係菩薩噶啦。我哋叫佛境界，佛境界不過係菩薩行願裏邊。咁呢個咧就係一定要釐清嚇。咁所以死咗之後咧，我哋叫般涅槃啫。般涅槃就係涅槃嘅動詞嚇，終於係圓滿了嚇。呢個般就係了啊嘛嚇，圓滿了，即係你個故事完成啦，唔會最後嘅時間 sorry 差驚，我而家信耶穌。咁呢個就好大鑊㗎。呢個咧，我哋真正嘅斷人迷命咁樣樣嘅。啲人迷命就可以將我示範呢個鐘啊，失驚無神我轉會啊。咁你要置我於何地啊？我意思係跟從你嗰班內弟子啊，跟從你嗰班傳人啊，置對方於何地啊？咁啊，對方唔想轉會㗎嘛，可以咁所以呢個咧，被走之前都唔敢肯定自己轉唔轉會嘅話咧，所以大家要小心嚇。點解講呢個故事啊？你記得我曾經講過啊，李元松啊，你記得我講過？有冇聽過我講李元松啊？現代禪啊，台灣一個狂妄嘅人啊，佢係跟上師修過四道嘅，跟住話自己好勁啊！現代禪先有力量，過去時係嗰啲 history 啦。佢話到自己幾勁，寫好多書啊！我乜嘢書都有㗎啦。咁之後因為佢咧 cancer 肝癌咁於是咧就失驚無神。sorry try again。以前我寫啲全部唔真嘅，所以咧我而家懺悔，我要往生極樂世界。咁所以你對於佢對於嗰班弟子點算啊？跟佢嗰班弟子點算啊？置佢於何地啊？以前覺得自己咁勁，覺得自己禪咁勁，所以死就死啦！就我嘅咬緊牙關，我唔會退讓。咁後人先有定力啊嘛！咁所以我同大家講咧，蓋棺定論之前咧，係咪可以唔無忘初心啊？即係呢個毗盧遮那先係我哋源頭呢個初心啊！難說，所以點解用呢個法王字咁解啊？咁呢個咧佢個法咧，所以就叫做菩薩啊！菩薩嘅我哋叫做咩啊？摧伏啊！我哋讀埋最後嗰段得㗎一陣嚇，摧伏難摧伏啊！所以咧呢個咧難摧伏啊！所以你唔能夠去降服呢個菩薩喺願力裏邊。所以不論就世間幾多無常啊，幾多苦厄咧，都摧伏唔到呢個菩薩啊！咁甚至係乜嘢啊？稱之為呢個智慧藏啊！所以我哋智慧藏啊！咁大家知道啦，唐朝嘅時間咧，智就係1念，慧就係84000啊！呢個係寶藏嚟嘅嗰個智慧藏嘅解脫門解脫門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呢個法王子所修嘅法安住喺呢邊安住喺呢個菩薩
難摧伏智慧狀嘅解脫門裏邊啊。咁啊，另外咧佢都有另一個名嘅嚇，咁啊另一個名咧就係叫做隨順一切法無厭足啊！一切法無厭足，我得菩薩求一切法無厭足啊！所以呢個咧求一切法無厭足莊嚴啊！即係咩意思啊？點解無厭足啊？因為咧得一切法平等地啊，一切法平等地啊，所以呢個咧就係所謂無自性啊，知極無自性嘅無自性嘅部分啊，一切法無平等地啊。咁所以呢個無自性咧就係平等咁解啫嚇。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去到十地啊，喺法雲地之後咧就係等覺啊，先有平等覺啊，再去到妙覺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屬於呢個菩薩嘅。咁最後一段啦，我讀埋最後一段啦。上次我哋講第487頁啊，上次被讀到呢一段嘅。優婆夷言啊，善男子，我為得此求一切法無厭足三昧光明啊！求一切法無厭足呢個咧又叫做三昧啊，莊嚴光明啊，三昧光明。大家記住啦嚇，呢個三昧咧其實同願啊係相通嘅。你有願力咧就有三昧啊，呢個叫正定啊。冇願力就冇三昧嚇。冇三昧嘅話咧，咁你唔好問我邊一味二味三味嚇。三味唔係真係有三味嘢喺度㗎。三味一個什麼呀嘅音譯嚇三。咁啊呢個咧三味耶啊或者三味啊，其實咧就係等於有時佛經亦做正定。正定大家咧就以為咧就坐喺度翹埋腳之後叫正定。其實真真正正嘅正定咧，其實我講經嘅時間咧，同大家講啊，肯定自己啊，所以呢個肯定光明啊，所以呢個咧就肯定光明。不論遇到任何事都肯定光明咧，呢個道理上面好容易聽得明啊！真係要遇到事咧，係咪仍然肯定光明咧？呢個就真係話俾大家知嚇。書到用時方恨少啊！咁啊，基本上咧一樣嘅嚇。到我哋遇事嘅時間咧，你知道平時咧鍛鍊唔夠咧，臨急就抱佛腳。都係一個問題，所以呢個肯定，所以咧叫三昧啊。呢個三昧咧就定喺光明裏邊，肯定光明嚇，肯定光明。咁啊，就算《楞嚴經》都講啦嚇，我哋住心一處，無事不辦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住心一處，今次住喺光明地嚇，肯定光明啊。咁所以呢個肯定光明咧，真年中透過一個佛或者菩薩嘅名號或者係心咒，不論名號心咒都象徵呢個佛菩薩嘅願力㗎啦嚇，嘅願力啊嗰個所謂生命嘅革命思想又得嚇，或者充滿咗生生不息嘅力量啊，越強越強嘅力量濃縮成一句説話嚇。咁啊，有啲又傻嘅就話：哎呀，念佛號咧就係隔一重，念心咒咧就真係念到佢個心。哎呀，傻嘅先會講啲咁嘅嘢。呢個學者講嘅説話，大家唔使理佢嚇。咁啊，好多時間咧嚇，我哋叫做傳承。好多時間有個老師送一個咒或者一個真言一個法俾大家。大家同個老師嘅緣分，或者個老師本身嚟講個生命示範，令到大家咧有一種所謂嘅尊敬咧，你就會收一個法。如果你人生都冇一個老師尊敬嘅話，唔緊要，法古人為師，揾一個完整嘅文獻，同埋佢人生故事係光明嘅，令到我哋叫做乜嘢啊？尊敬嘅。於是，我哋就以呢個人呢個人版呢個所謂嘅根本上師，我叫做作為我哋嘅心裏邊嘅自心內善知識，咁一樣可以成就啊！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自己攞本經去讀，最重要就係話一開始讀本經幾感動都好啦。開始修行嘅時間咧，去到個平台位個中頸位咧，大家就會放棄嘅，因為冇一個尊敬嘅人送俾你嚇。咁所以點解密宗咧？如果因為咁嘅原因咧，費事嘥大家時間咧，就講呢啲法咧，如果上師灌頂先收得啊，係嘛？而個口傳以即係口耳相傳啊嚇。咁有呢個咧就係鼓勵大家有一個老師大家就係過來人啦，佢嘅品格你即係你會尊敬，然之後對方送俾你嘅，於是你就心裏邊希望完成呢個老師嘅
工作啊嘅任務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好基本嘅。咁啊又唔係咩神秘話，哎呀你練咗咧有咩金剛地獄啊什麼什麼？呢個只不過鼓勵大家，除非冇條件嘅話咧，咁你練呢個即係因為佛經咧佢都創造一啲嘅靈活性嘅。如果你真係冇條件遇到任何嘅值得尊敬嘅人送一個法俾你嘅話咧，佢教大家咧就念呢個大金剛輪咒，個大金剛輪陀羅尼啊！你念任何修任何法咧，就等同於諸佛灌頂，係嘛？咁呢個咧就係叫做咩啊？叫做幫一小撮人，到最後啊，只能夠發古人為師啊！咁於是咧就念大金剛輪陀羅尼，咁啊以呢個傳承啊，呢個就係唔一定係一代一代傳承，係跳躍嘅傳承啦，係嘛？跳躍嘅傳承，咁呢個都會有嘅，但係呢個咧比較稀有一啲，因為你個人嘅念力啊，你人嘅生命嗰個意志好強大，你先可以用呢個方法去成功啊！咁所以呢個咧等同於你睇 video 學到武功一樣嘅啫。你覺得睇 video 可以學到上乘武功嘅話，咁你就去做啦嚇。咁啊不過咧，所以啊呢度咧我哋睇啦啊，呢個叫一切法無厭足，三昧光明啊。咁啊，優婆夷言啊，善男子，我為得此求一切法無厭足，三昧光明門啊，光明啊，為一切眾生說微妙法，皆令歡喜啦。點解要經歷咁多事情咧？點解要求一切法無厭足咧？嗱，記住啊，求一切法即係求一法啊！喺佛經入面，大家一定要學習一個説法。我哋呢間叫大藥房，有一切藥。你嚟到咧，對症下藥。咁所以咧，毗盧遮那咧就叫諸佛菩薩，係嘛？我哋個諸尊嗰個法本啊，諸尊嘅，我哋修完之後收一尊法咧，嗰個叫諸尊嘅法本啊嚇，上師正理嘅尊法本唔係叫你收所有尊嘅，係收一尊。不過尊都可以套落去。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記住嚇，毗盧遮那係一個大藥房嚟噶。咁所以咧，因為現實世界，因為呢個屬於大乘佛教，甚至係再提升社會更加複雜嘅時間啊，大家需要嘅所謂社會家庭文化嘅角色越嚟複雜，所以自然有一個所謂新嘅方式去將好多嘅佛菩薩嘅願力介紹俾大家即係佢哋嗰種秘密嘅潛能同大家講一次。你喜歡嘅話就肯定咬住唔放將呢個菩薩嘅潛能嘅人生同我哋合而為一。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就係叫做所謂嘅一切法咁解嚇。咁呢個一切法咧其實等於一法咁所以諸尊咧就係一尊。透過我哋證到一尊咧，就證到藥到病除，就知道藥嘅功效啦咁恢復健康人生。所以透過一尊咧就證到37金剛界曼嘅37尊金剛界曼陀羅37尊咁呢個未來我哋都嚟講一講咧，再重新。雖然我以前講過。咁其實佢係將所謂成佛到底我哋心同埋我哋嘅生命同世界互動世界點樣對我哋點樣對世界，同埋我哋嘅心有咩改變？咁係稱之為金剛界嘅37尊，或者叫16菩薩16菩薩金剛菩薩。咁呢個咧其實等同於咧不論修任何法咧都證37尊㗎。呢個係金剛界嘅最優美之處。所以點解我哋講真言宗係完成咁解啦？所以不論你修任何菩薩，最後原來所證嘅都一樣。乜藥到病除係咪個個恢復健康恢復健康喐唔喐得喐到思想識唔識清晰係嘛？識有冇胃口有係嘛？咁仲有就係咩會唔會失眠唔失眠係嘛？呢個就係所謂健康嘛，健康人生嘛。你慢慢失眠嘅話，你好快都精神科啦咁所以呢個咧大家原來都證到呢啲咁嘅剔健康嘅指數KPI， 修行都一樣嘅，絕對光明無限嘅指數我哋稱之為光明遍照咁所以呢個咧我叫一切法反正咧說微妙法皆令歡喜為一切眾生一切眾生即係我哋自己嘅呢個又記住一切眾生咧顯教咧就叫字面解，字面解就好痛苦嘅。一切眾生咁包括埋鬼靈啦於是再加埋傳統我哋中國鬼靈思想啦，於是就最叻就係海龍三軍大法會啦咁其實真正一切眾生咧即係一眾生如果我哋唔能夠令到身邊嘅人安頓嘅話咧，你話要度眾生咧係騙人。我哋身邊嘅人唔係眾生我哋能夠令到一個家不能夠齊家，何以平天下
所以我哋唔能夠理一個家，我哋嘅家庭既然我哋家庭唔包括兄弟姊妹㗎，佢哋係獨立個體嚟㗎。我哋兄弟姊妹就有血緣嘅關係，有事我哋可以一齊共商。但係平時我哋互相尊重，保持距離。我又唔需要，你又唔需要，大家獨自有自己嘅生活，有自己嘅專長，有自己家庭嘅問題咁但係起碼喺我哋嘅家庭係嘛，咁一定要和諧一定要有呢種生命力互相敬愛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我哋所講嘅嗰個眾生咧就係我哋嘅範圍啦，喺我哋嘅領域。咁如果你要同我同大家講笑咁講過啦，有人話點解你唔去嗰啲撒瑪利亞會啲人放榜嘅時間咧，鼓勵佢哋即係聽電話啲義工冇用㗎，我可能更加加速佢哋去自殺㗎。我要問佢哋：你點攞0分嘅咧？讀過2年書，坐喺個市場3個鐘頭，攞0分好難㗎喎，你點攞到㗎？我諗佢哋想死咁滯啊！我哋只係攞唔到滿分，我哋覺得好痛苦嘅啫嘛。問人點樣可以攞0分呢樣嘢，真係我都唔明白點解，我點樣幫到你咧？我冇同理心係嘛？最大問題咧就係好多父母喺香港咧打困籠嘅喎，小朋友0分就逼佢再重考嘅喎。重考最多嘅 improvement 係幾多分花人你見過？重考我見過好多我淨係都叫啲家長唔好俾重考㗎啦。你咁勁呢啲 improvement？最多見到 improvement 1分咋？係唔止一個 case 係咯。啲父母成日打咗困籠覺得一定要點跟住逼個仔第3次讀你唔好再逼佢黐線㗎啦。即係真係有咁樣係1次、2次、3次考試真係黐咗線嘅，係真係有。我哋香港我嘅年代都有個喺 Y 成日出現咧，其實嗰個係黐咗線嘅，就因為考 short 考1次、2次、3次，嗰個係好 popular 喺香港用好多年嘅，成日都覺得自己考緊 short 㗎。到我畢業嘅時候仲喺度，到我 PhD 畢業佢都仲喺度㗎。咁聽講後期有啲基督徒團契即係叫勾召咗佢，但係後期佢又重新黐線翻㗎。所以不過而家應該比我年紀大㗎啦，當然應該唔再喺香港要啦。我懷疑佢應該黐到夠㗎啦。呢個説法唔好，我懷疑佢已經到苦厄㗎啦。但係你知道嘛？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同理心所以我嘅世界裏邊唔可以幫呢班人，自然有人可以幫㗎啦。自然有人嗌我都係過來人啦，我都係0分，而家幾好係咪？我要做專業人士咁所以呢個咧就可以講自己嘅經歷嘛。咁我經歷即係佛事捉塵同呢班人咁所以調翻轉吸毒、黑社會斬人俾人斬啲，我同你講你唔好斬人啦，唔好吸毒啦係嘛？咁呢啲唔得㗎嘛。阿媽係女人，我夠知咯咁但係問題做唔到啊嘛，因為好似一個好大嘅螺旋，我哋遇到咩人經歷咩事呢啲有時我哋自己都救唔到自己㗎嘛。但係嗰班過來人就幫到佢哋啦嗰班曾經嘅時候係吸毒㗎，曾經嘅時候，所以我同大家講大家咧一切眾生呢啲字眼咧又唔會俾呃到，所以係叫華嚴世界咁解嘅。華嚴經係叫佛群組嘅大方廣經所以只能夠同我哋相似嘅人，我哋一種嘅形象，令到大家咧同我哋一齊共事共事之後咧覺得你啲嘢幾得意喎，我學下你啲嘢先互相學習啊嘛咁試下呢個就係生命養生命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咧一切眾生呢啲就唔係解釋眾生咁解嘅，一眾生一群眾生一群我哋同時間出現嘅，所以《金剛經》講世界非世界是名世界啊嘛，世界咩嘢我有我世界，你有你世界，大家一齊做世界不過咧加埋一齊叫做世界所以各自功能啊嘛，所以每一個人可以做晒所有功能㗎咁所以你話我係專科咩專科識㗎水電呢個醫學中醫呢個咩巫醫跟住嚟講個電腦跟住嚟講埋呢個法律哇你真係好專科喎，即係唔專啦專科真係好專啊嘛，係嘛？專1門嘅專科啊嘛，專2門應該超勁㗎啦，你個能力好高先可以專2門啊嘛，專3門正神級㗎啦。你話專晒咁多門我哋即係普通科啦普通科醫生就乜都識睇㗎嘛咁所以大家知道有冇普通科得嚟係專科呢個幾好玩喎一個醫生最多可以有幾多專科咧？佢一生裏邊八卦個 clinic 出嚟話俾人聽我哋係皮膚專科、眼專科、耳專科、耳鼻喉專科跟住腸胃專科，傻嘅醫生識唔識咁做2、3個都 OK 嘅係都2、3個都有，但係應該唔係全部都話自己專科咯
係啊，嗰啲 fundamental 都係一科嚟嘅，都係科嚟嘅。我知有好多都識啊，係啊，真係有識㗎，係啊，真係好多識，唔係絕對係，佢係好多都識，但係佢唔會叫自己係唔會考到好多張專科翻嚟咯。所以啊，我嘅先係一個醫生一生入邊可以考到幾多個專科翻嚟啫，因為每個專科都要少少時間嘅。應該你科係 OK 嘅 ，fair enough 嘅，係啊，即係但係你我已經考咗10個專科翻嚟啦，怪你 clinic 怪你 clinic 話你都唔知點樣 position 你嘅點樣去定位呢個醫務所嚇，咁你。係睇眼科定眼科，忽然間你眼科之後睇埋呢個雞眼，都係眼係嘛？即係皮膚科，我提成眼科加皮膚科，咁已經好複雜嘅你嘅經歷啊！你個醫務所。不過我話説回來啦，所以呢個咧其實大家只係做好自己本分嘅啫，真係。唉，有時咧我哋令到身邊嘅人可以平安同埋快樂，比一啲所謂遙不可及嗰啲鬼靈世界重要得多。有時係盜鬼啊，什麼係啊呢個。自我陶醉，所以第一件事啦嚇，為一切眾生説微妙法啊，説微妙法加點歡喜，所以最後咧要説法嘅。咁呢個咧，大家做乜要説微妙法咧？呢個説微妙法，因為原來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人嘅特性人嘅我哋叫做如果大家讀《楞伽經》嘅時間咧，你知道最後修行嘅起手式邊度起手八識嘅源頭啦，七識身依如來就會一切法得成都冇問題。最後修行咧，第6識起修，第4識起修思維連持誦真言係一種思維，新嘅思維模式嚟嘅，套落去。我哋入真言門解脫係咪行住在我持名觀轉都係一種思維嚟嘅咁所以呢個咧，所以説法説微妙法咁呢個咧最多，我哋成日講嘢邊個同自己講得最多㗎？邊個同自己講得最多身邊人係嘛？邊個同自己講得最多自己咯，自己同自己最多。紅燈定綠燈咧？食咩好咧？係嘛？今日嚟唔上堂咧？哎呀，又好懶唔想喐。不過嚟又幾好啊！聽講話呢度係最後一場係嘛？咁都係一個紀念係喎，今日星期四最後一場，我都應該揾張相啊！睇下你哋有機會都過埋嚟啦。星期四平時唔過嚟聽做一個。milestone最後一場嘅紀念。我哋星期四之後應該仲有冇堂呢度？冇啦嘛，真係要大家到嚟網上嘅我都呼籲網上嘅都呼籲除咗到嚟咁呢個咧就係屬於一個儀式感我哋完成咗呢個山林道呢個山林道嘅名叫好聽我哋山林道聽經係山林道聽經咁幾多年？山林道我哋嚟幾多年係2016年開始，我哋之前都係山林道㗎，所以好耐咯，08、06、07、06到因為喺灣仔唔係好耐，06可能差唔多係，差唔多啦，05、06到啦，因為我哋喺亞皆老街1年，亞皆老街1年喺灣仔2年到嘅啫，所以差唔多06啦，係05、06係20年咯，爭緊20年啦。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我哋喺亞皆老街1年，喺灣仔2年咁所以咧就係大概3年，2003加3年即係2006所以8年啱。咩話？緣分，緣分催我哋嚟呢度緣生緣滅冇辦法，緣生緣滅咁所以希望有一個更加好嘅環境。同埋更加方便大家嘅一個場景。嗰度如果出地鐵行過嚟5分鐘之內幾好，喺上環站。我自己計過即係我腳長行得急啦咁就算大家慢慢行咧，10分鐘掂得到㗎啦，即係好自由咁行，由踏出地鐵開始A 出口咁永樂街跟住直去到美心，去到美心之後再向前咁喺上環中央街市大廈政府大廈隔離嗰座。可能嗰個叫咩？上環市政大廈文娛中心上環文娛中心隔離南島出啦，咁都幾好希望提供一個好啲嘅場地啦同埋自己地方。因為呢度咧隨時會俾任何地方咧，如果我哋租人嘅咧，如果去買成都會俾人逼遷咁所以變咗始終要穩定啦。我哋希望穩定啲嘅地方可以講下經係啊，一般
唔搬係啊，希望有好啲嘅條件啦嚇。咁所以多啲嚟支持啦，唔好諗住唔嚟啦，我講500蚊啫嘛，哎呀要嚟啦，1年500蚊，最多你唔夠我資助你啊！見到你特別開心，你都要多啲過嚟，你都要出嚟啊你嚇。咁啊，所以説微妙法，所以説法，因為有啲文思修正啊，所以點解我哋去到係能禪師《六祖壇經》啊，文思修正，文思嚇，文思諗清楚，其實終於諗清楚，唔再動搖咧，個個要頓悟嘅，終於叮一聲諗通咗，我唔再改，唔再改變初衷啊，唔再改變。我同大家講啊，其實咧，我係人工智能啊嚇，我唔係人工智能，我係人工智能嘅研究啦嚇。由80年代中期，我做人工智能研究 AI 啊，我哋嘅訓練啊幾複雜、幾繁瑣嘅問題咧，我哋都攞到個重心嘅。譬如我講經成日都講性相不異啊，重心有啲乜嘢係 constant， 譬如性相不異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即係叫常數啊 constant。有啲乜嘢係函數，即係 parameter， 我代啲數落去會變化嘅。譬如我代咗呢個字極嚇，代咗呢個無字聲係嘛，就有新嘅方式去講清楚呢件事。甚至有個叫 working memory 啊，譬如呢個今天我個《華嚴經》係圍繞住毗盧遮那嘅唔同嘅故事嘅主人翁咧，佢有唔同嘅方式表達佢自己點樣去肯定到光明遍照啊。咁所以呢個咧叫 working memory， 再加埋 constant， 再加埋 variable 啊，有啲係變數，有啲係常數係嘛，再加埋呢個公式啊，呢個叫嘅函數啊嘛，咁啊性相不異就有個函數，有個 formula 嚟噶嘛嚇，將個 constant 加個 variable， 再加埋個函數落去，咁啊變咗好多東西。咁啊，基本上咧呢個咧其實係其中一個工具啊，我哋用嘅咧叫 decision tree 啊，決策樹啊，大家阿班人你都有學㗎，係啦 decision tree 啊嘛，你知唔知我哋用 decision tree 咧用出神入化㗎啊 decision tree 啊，咁呢個咧就係決策樹啊，我哋基本上咧終於想清楚之後，反正我冇路走喎，得一條路啊。點知即係話咧，我話咗我而家咧有3樣嘢俾我揀係嘛，臻言宗跟住念佛往生極樂世界，跟住修禪嚇，跟住咧萬一我先懶散方面啦，念佛往生，跟住睇下邊個道場念佛係真係肯定往生嘅，問下咧，我嚟呢度念佛可唔可以肯定往生㗎？A 我同大家講我講經講下呢個中橋英機臨走嘅時間念佛，證到真宗往生。跟住好多人同學好痛苦啊，佢又覺得好難受啊。我話呢個係阿彌陀佛同埋中橋英機，阿彌陀佛嘅事關你咩事？如果喺呢個念佛法門有 conditions， 即係話你殺個人唔可以往生極樂世界嘅話，咁即係阿彌陀佛嘅願力有限啊。咁所以呢個信仰啊嘛，信仰。咁所以咧，其實我同大家講呢個咧其實你去到任何場冇一個，因為香港嘅證到真宗都變咗質㗎啦。香港證到真宗嘅場我知道邊都唔會同你講你念佛定往生㗎。喂，人哋2億法門平生決定呢個往生決定平生業成證到真宗佢講念佛法門咧叫做平生業成即係呢期人生已經係而家已經喺極樂世界平生業成甚至叫往生決定死咗之後咧又問往生平生業成，所以我哋有世間嘅福報臨命終成為往生叫愛，叫出世間福報，所以咧叫咩2億法門2億所以現世有益於是咧往生都有益，所以喺尼姆大處整理咗呢個所謂嘅妙好人同埋呢個禪宗嘅一代大師嘅智慧對照呢班念佛人嘅智慧甚至唔會比禪宗嗰啲高僧嗰種人生顯現出嚟嘅妙智慧嘅對答有過之無不及所以一樣開悟嘅，一樣係現世常得安忍。咁所以咧呢個咧你話啦，好似我敲暈晒全香港念佛嗰啲個個都唔保證嘅話咧，我就要諗下啦，可唔可以 Plan B 啦係嘛？Plan B 即係我冇一個地方個師傅肯定自己往生到，我仲跟你冇一個師傅肯定自己會打得贏擂台，我而家要學上擂台，咁超越唔到生死啫係嘛？超越唔到生死嘅地方，我就去第二度超越生死㗎啦。咁去睇第二度超越生死咯。跟住去到禪宗嘅，禪宗跟住教你咩我哋念阿彌陀佛，有你係嘛？咁禪宗我哋係參禪又好，你當係照管打坐都好啦，起碼你俾個修法我禪宗因為斷咗層嘅，照管打坐，
唔係呢個念阿彌陀哦，禪宗念阿彌陀佛，於是咁啊更加尷尬啦。呢頭我先知阿彌陀佛嗰邊冇出路。你今天你禪宗仲話已經係念阿彌陀佛，跟住我哋講證唔證佛啊？我係嘛？咁啊，首先時你問，咁你係咪佛啊？係咪？因為與歷代祖師把臂同遊嘛，你禪宗最基本嘅態度啊嘛，自性真佛啊嘛，我肯定到自己啊嘛。啲師傅個個覺得自己最深重，我真係見過禪宗嗰啲所謂出家人咧，覺得自己最深重啊。佢話自己已經好勁，不過我最深重。哇！所以未來仲唔知有幾多嘅障礙。哇！你同我講呢啲，佢話見到我見到希望喎，見到我，但我見到你我冇希望咧。我見到我希望，因為我識人工智能啊，識 IT 啊，佢想係用 IT 嚟傳播佛教。但問題你啲佛教你自己一代高僧，以前 AO 啦，後尾有好出名嘅和尚啦，後尾就移民加拿大，喺加拿大嘅時候就普通人啦，翻到香港就做和尚啦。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咁樣制度。不過 anyway，咁啊，所以咧佢話見到我有希望，我見到我就覺得冇希望啦，禪宗係嘛？咁所以咧，你見嗰啲禪宗覺得自己係可以成佛啊嘛？頓悟成佛有㗎，但係你見唔見到？我之前佢有冇而家有冇一個？因為我哋去到拍門啵啵啵，我哋係跟邊個 team 嚟學習啊嘛，邊個團隊學習啊嘛，係嘛？我認識唔到，係咪咯？我都係，我知道我都唔敢講懵，係我揾唔到，我拍門啵啵係嘛？所以喺我嘅立場入邊，我都係即係叫做咩啊？by elimination嘛，咁叉咗喺度嚇。咁叉咗之後咧，嗰陣時我就唯有第三條路就點啊？唯有靈根自直啦。你知我哋最後一招靈根自直，就係10年熬湯熬呢個敦煌本壇經啊嘛。咁開始講壇經，咁等大家就可以自見真，即係咩啊？因為嗰句説話幾大加持力啊！得遇壇經者，如見吾親受啊！嚇，一本壇經不失本宗啊嘛。咁我仲唔咬住你唔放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啲跌張書啊，所以我哋已經唔動搖噶啦。咁到最後咧，其實咧，因為我哋開始出嚟講經嘅時間，發覺始終嚟講咧嚇，你話講壇經啊，你又唔係出家人，你話你一本壇經不失本宗，咁呢個亦都好難建立啊，因為所謂傳承有傳承嘅遊戲啊。咁所以呢個咧好似仍然係名不盡言不順啊。咁所以最後就真言宗嘅傳承先算啦。咁所以你就知道咧，原來 Decision Tree 啊，點解今天我哋覺得能夠將一個法完整送俾大家，而係大家有信心嘅，因為呢個傳承真係一種所謂嘅根據翻1200年嘅傳承嘅方法同埋嗰個規則啊。因為五君上師係的而且確係中院流攞到呢個所謂開一個流派嘅資格啊嘛。咁於是咧呢個傳承咁傳落去啦。咁所以咧你知道咧，我哋呢個咁嘅 Decision Tree 呢個決定樹咧，決策樹已經喺我哋心藏嘅，所以我哋咧唔使畫出嚟，但係已經可以知道我哋冇路走啊，就咁我定咗喺度噶啦。咁冇路走就好簡單啫，我哋唔會再動搖啦嘛。嗱，最驚係多心啊，行到半路，哎呀試下呢邊，明知唔得嘅我哋唔會再試啦。試下嗰邊，哎呀唔得嘅唔會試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遊戲規則。咁啊，所以咧呢個咧説微妙法就係幾咁重要咁解啦，文思啊。咁啊，所以文思嘅意思就係終於想清楚了啊。所以我哋要説先能夠令到對方究竟想清楚，唔再動搖，嗰個就叫悟噶啦。悟咗之後你就開始修咧，就已經係叫咩修同埋證噶啦，即係念念不忘都係做呢件事噶啦。定到方向呢個就叫做開始有正定噶啦。所以啊，大家以為唔好秘密坐喺度，跟住叮一聲好似個機靈小和尚咁樣，唔係咁樣嘅。即係叫做咩啊？我哋叫咩啊？讀經函訪真訣啊！明理盡性啊！明白到道理啦啊！跟住了解到一切萬事嘅本質啦，乃至於明，跟住應用喺日常生活啊！讀真函訪真訣，明理盡性，乃至於明，呢個就係大道歌啊！呢個係張三豐啊！張三豐，所以呢個咧其實説破了唔係咩神秘坐喺度跟住咩神秘經驗。我哋喺修行裏邊咧，念念不忘咧，世界會為我哋開好多路嘅。嗰個係我哋所謂嘅神變加持，呢個真係係我哋可以體驗嘅，而唔係嗰啲奇怪嗰啲聽到咩聲音見到咩光嗰啲係精神科嘅，應該好快精山唔夠床位，不過而家咁所以好快就要食一啲奇怪嘅藥咁啊。不過 anyway， 所以呢個啦唔好睇住説微妙法咁皆令歡喜。如諸菩薩摩薩，如金翅鳥於是咧如有如呢個金翅鳥點遊行虛空，無所障礙所以我哋無障礙能入一切眾生大海。所以咧我哋刀山火海所以火裏去水裏去見有善根已成熟者，便即執取
至菩提岸嗰啲啊，能夠共鳴相應嘅就執佢去到菩提岸啊。咁啊，所以呢個咧生命養生命啦，其實啊呢個始終我同大家講呢個緣，佛陀都講無緣不道，無緣不道啊嚇！我見到好多書出版嘅人咧好傻嘅，擺自己張相喺度啊！我從來唔會擺自己張相喺度㗎。本來我想買本書啊，冇一本書因為個樣而令到我會繼續買㗎。通常啲作者啲樣，我覺得你咁樣衰嘅，都係唔好買本書啦。我試過有一次啊，因為嗰本書係屬於寫唐君毅啊，寫呢個熊十力。個作者真係好肉酸啊 ！Library 借個 Hong Kong U， 我搣咗嗰張上去，等多啲人可以借嗰本書啊嘛。我呢個唔係為公民，可以為咩啊？你唔好整啲相喺度咧，我都會睇本書。你整啲相喺度，我真係想借得難啊，係嘛？所以我都想搣咗佢啊。你話唐君毅個樣幾好？唔係唐君毅，我覺得另一個叫唐華啊。唐華寫唐君毅，咁我覺得寫啲嘢都 OK， 但係佢個樣嗰張相真係好唔掂啊嘛。盜咗名添，唐咩話唔知啊？唐唔知咩話啊？於是我唯有就搣咗張相去。咁啊，上凡書嘅時候，當然啊，library唔會發覺啦，我淨係搣咗張相啫，係嘛？有啲書我買翻屋企咧，都係最後都買嘅話咧，我都搣咗張相去，因為個樣真係太肉酸啦。咁所以你知道嘛？呢個就係無緣不道啊！有時我睇到嘢好順眼，哎呀呢個都係嘛？一見到就覺得一見有好似有種感覺啊！咁啊，所以你知我行出嚟講經咧，你見到我樣衰衰咁嘅話，你就唔會喺度啦嚇。咁啊，所以起碼大家應該見到我順眼先算咯，順唔順眼啊？都 OK 咯嗬，OK 啊，多謝多謝啊！咁點解啊？因為你好重要啊！你知嘛？阿楊波嚟到話：呢個法輪經都要講嘢㗎，需要講經㗎嘛？因為嗰陣時我比較年輕嘅時候啦，楊波嚟嘅時候啊，咁所以咧後尾發覺原來都 OK 嘅，咁 OK 啦，過咗關就好啦。因為所以啊，呢個咧啊法緣有時無緣不道啊！我講另一個例子啊，你喺身邊咧點樣餓你個老公老婆啊？佢硬係唔聽係嘛？隔離啊乜生乜太講一句就聽到十足啊！咁所以啊，唔需要擺心裏邊，呢個叫緣分係嘛？咁於是你同隔離啊乜生乜太講一句説話，俾自己太太聽或者自己嘅先生聽咁咪得咯，咁咪入晒心啦，幾好啊！呢個就係叫方法論啊嘛，嗬咁啊，所以啊，不過無緣不道啊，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嚇啊，今天啊就係見有善根已成熟者就咁解㗎啦，係同我哋有緣嘅。咁呢個叫格爹啦，同行啊嚇，咁啊同一條路啊，便即執取至菩提岸，又如商客入大寶洲，採求如來十力至寶。咁呢個咧就係佛經裏邊嘅嚇，落到海裏邊攞到個如意寶珠嚇，跟住咧就等於可以變賣晒所有家財，就要呢粒如意寶珠。咁呢個故事聖經都出現過嘅啊。咁呢個如意寶咧就係其實認識我哋嘅性嘅啫。啊，呢個如意寶珠，呢個性嘅就叫佛性啊、覺性啊，或者叫如意寶珠啊。其實摩尼寶珠就係呢個性嚟嘅，有時叫空性啊。乜嘢叫法都一樣嘅啦嚇。所以就係呢個如意寶。咁啊，所以啊呢個咧就攞到如意寶嚇，咁於是咧就 OK 啦啊。咁啊，大家認唔認識到呢個性啊？所以一時叫空性，一時叫毗盧遮那嚇。咁你叫空性或者叫毗盧遮那，點解我哋經常我都會用毗盧遮那啊光明遍照咧？因為咧空性呢個字咧，其實啊喺毗盧遮那嘅盡經毗盧遮那經典嘅最高真理，因為空就係最高真理啊，三乘共證一般嘢嘛，就係空嘅智慧啊嘛嚇。咁啊所謂嘅高低啊大小各有不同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到底啊呢個真理咩？我哋譬如説破了叫毗盧遮那嚇。咁但係咧中國人咧就好空啊無咧就搞埋一堆。喂，如果係一樣概念嘅話，就唔使空中無色無受啊，所有人識咁多嘅空同埋無都係有分別嚇。咁啊，其實啊呢個咧其實啊，我同大家講，空真係英文翻譯叫 emptiness 咧，就大錯特錯。空唔係 emptiness 嘅 ，emptiness 就變咗好似消極啊，係嘛？我哋將你 cancel 咗啊，變咗 empty， 你唔存在啦 empty 係嘛？空係 space 啊。所以可以容納好多個你添啦，啊唔係你唔存在，所以我哋遇到問題嘅時間咧，我哋可以容納所有東西，我都可以容納，呢個叫心量啊嘛。嗱，所以我哋心量肯面對佢嘅話，就可以過關啦。我哋逃避嘅話咧，我哋將 empty 啊嘛，放下就自在，睇唔到啊嘛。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啊好多比較消極嘅思維模式咧。咁啊呢種嘅消極思維模式咧，一竹篙打一船嘅佛教，一竹篙打一船嘅道教咧，係有政治任命嘅背後㗎。係無就係無為，就係 hea 住做；空咧就係唔執着，又係 hea 住做啊！咁啊，所以熊十力啊，其實講出咗當時嘅流弊嘅。嗰陣時佢話菩薩城咧就係咧好努力地叫大家唔努力去到空係嘛？空就係
唔努力啊！佢所講就係嗰件事佛教界體性啊。咁所以覺得係啊，唔係咁解。但係嗰時一用呢個字咧，大家就跌咗落呢個思維模式啊嘛，唔執着，放下就自在啊嘛。咁所以咧變咗啊，係問題就係當其時啊，新中國建立，當其時啊，國難啊開始呢個日本侵華啊，嘢虎視眈眈，開始啊八國聯軍啊。咁所以你唔可以再有呢種嘅思維啊。咁所以咧開始去用易經嘅語言嚟講一次唯識啊嘛，新唯識論係嘛，講大災乾嘅生生不息啊嘛。所以佢將呢個源頭啊空啊變成生生不息嘅，變成大災乾源啊。咁所以呢個咧就用一個易經嘅説法再講一次唯識啊嘛，激到嗰班啊呢個歐陽竟無嗰啲弟子扎扎跳啊嘛。咁所以啊，其中一個都係因循喺個團隊裏邊。不過 anyway，咁呢個係上一代嘅故事啦。我所講嘅就係話咧，其實語言好重要啊，空就係已經最高嘅真理咁解。唔同嘅宗咧，因為佢嘅層次唔同咧，都有最高真理啊！考幼稚園考第一個咧，有最高嘅指標係嘛？起碼你要聽聽話話，聰聰明明啊！咁去到你小學啊、中學、大學各自有唔同嘅要求噶嘛？咁你唔可以幼稚園嘅要求一足高第一船人㗎，咁亦都唔可以用大學嘅要求，你要求一個幼稚園嘅幼稚生㗎嚇。咁所以呢個咧就大家要了解。所以空呢個字咧就好玩，不過反正啊呢個叫空性嘅語意寶珠嚇。咁呢個象徵性啊，大家就知道啦。又如魚絲啊，網魚嘅持正法網，一個網拋落海，入生死海嗱，呢個特別重要嘅生死啊。其實所有嘅修行咧，其實最重要就係生死事大啊！了解生死嘅秘密，理解生死秘密即係乜嘢啊？靈魂啊，無非我執啊，呢個叫五蘊啊，五蘊無非我執，叫靈魂論，破咗呢個靈魂論。呢個靈魂論咧創造乜嘢㗎？《楞伽經》開始開宗明義，無始無明係嘛？因為呢期人生我又遇到一個人就對我唔好，眼超超咁望我係嘛？喺街度仲鬧我添係嘛？我今生有冇見過你？同你無冤無仇，咁你係前世唔收啦係嘛？係嘛？前世做唔翻嚟嚇。有啲人啊，同你真係對著幹㗎嘛係嘛？好多人冇得罪你，下下都啊所有嘢都阻住我嘅，係咪覺得好興啊？咁我明冇對你唔住啊，哎呀前世唔收，前世點解唔收咧？前世係咪壞嘅？係咪做咗好多壞事啊？咁咧就啊，所以啊，哎呀，前世好地地，我做乜做壞事咧？一定唔圓滿。之所以唔圓滿咧，一定係嘛好多障礙啊。咁所以一定要再前世都唔好。你就推到去咧叫無始以嚟咧，我唔係從光明中來，係嘛好多冤親債主，好多生好多世嘅冤親債主。喂，幾時嚟還債？唔知㗎。佛教講啊，即係佛教嗰啲我叫咩啊？滲透咗民間俗信嗰種佛教啊。兩條 Q 㗎，唔俾做好事之後咧，壞事唔罰你㗎。上係上嗰條 Q，罰係罰嗰條 Q 啊，即係嗰條隊啊。所以咧做好多好事咧，點解仲要？我明明今生做好多好事啊，點解仲遇到壞人壞事㗎？哎呀，前世你做咗壞事嘛，好嗰條唔會走咗你數嘅，放心，一定還俾你。不過咧兩條隊咧係各自表述，所以你做幾多好嘢都好啦，罪還是要受嘅。啊，所以啊，債還是要還嘅，啊，係嘛？咁呢個當咗，咁啊真係大件事啦，係嘛？咁即係換句説話講咧，哎呀，何事啊？即係你為咗佢哋鼓勵你，就係你做得好事。即係換句説話講咧，比例代表制啊嘛。你嘅好嘅記錄同壞記錄，好嘅記錄多啲，係咪？抽波仔抽出嚟，上你哋罰你咧，呢個 moment 係嘛？睇嚟都係上嘅機會高啲咯，嚇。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呢啲叫咩啊？信則有，不信則無啊嘛，呢啲叫子虛烏有啊。但係最大問題就係一切唯心造喎，呢個先係問題喎。我哋點樣去認識我哋嘅源頭咧？我哋就點樣執呢個世界，我哋嘅際遇啦。本來呢個經歷呢件事令到你經一事長一智啊嘛。考試升公試好地地，升公試我覺得好正常㗎，優勝劣敗嚇。小朋友先學習少少嘅壓力，冇升公試，跟住咧隨機派位。不過咧，變相就係咩啊？學能測試，因為你間學校咧唔知派咩級數啊，所以你要幫學校爭取，唔係啲個人㗎，你冇壓力啊！你仲大啊，間學校逼迫你咧，尤其是啊，當其時北區啊好多新嘅學校㗎嘛，因為北區沙田啊或者係新界嗰邊啊，嗰啲被人排名㗎嘛，有一間學校上，有一間學校落㗎啦，好現實㗎咧啊！有一間學校，記住有一間學校由 Band 2變 Band 1咧，就有一間學校由 Band 1變翻 Band 2㗎啦。咁你信唔信俾人踢落嚟啊？唔想我仲逼不得緊要啲啊，只會緊要咗啊！咁所以咧根本上都唔變本加厲。
你話中五考試、中七考試，所以好壓力好大。我哋要生存，你估可以好輕易咩？而家失驚無神就一個叫 DSE 係嘛？下一次試中六搞到點咧？搞到入大學咧，個個都鼻哥清啊！4年大學失驚無神啊，又唔夠 resources，大學又唔夠場地，失驚無神多好多學生。而家你試下揾一日 daytime 去香港 U 啊，通街都係人啊，啲學生通地坐喺度啊，攞咗電腦啊，C 字形一條蟲咁樣喺度做緊嘢啊，冇地方啊，周圍都係人啊，不過唔理啦嚇咁啊。於是，哎呀咁於是第件事啊，咁於是咧少咗壓力定多咗壓力我又唔知啊。咁所以反正點解我哋唔俾小朋友壓力咧？啊呢個壓力裏邊我哋先至可以成長啊嘛。咁所以咧最緊要佢哋自動自覺要接受挑戰，而唔係父母逼佢讀書，逼讀書係另一種嚟嘅。啊，同佢自動自覺要過關要成功係兩件事嘅。不過話說回來啦，我所講嘅就話咧，其實本來咧呢啲接觸下啲病毒咧，你就百毒不侵，你偏偏係個保護空間，咁何苦來？咁所以人生都一樣嘅。其實有時遇事咧叫咩？見慣大場面，你又唔驚啲小係嘛？啲小事，哎呀呢個小錯一啲唔使理。咁啊從來你人生都冇見過任何場面嘅話咧，就真係啲 God bless you 啦嚇。所以呢個詞正法網入生死海，於愛水中屋諸眾生啊，咁所以咧眾生以貪愛為根，所以用愛水嚇。咁啊，今次咧我哋就係度眾生正法網啊，所以重點係正法網啊，叫正法咧。依家見到呢個正呢個字啊嚇，一到呢個正呢個字等於啊至極㗎啦，認識到呢個至極。又對我哋嚟講呢個至極啊，講呢個所謂源頭，我哋都係光明嘅，即係事物都可以叫諸法實相。諸法我哋經歷任何事咧，都證明我有能力超越嘅。你話唔係喎？我哋身邊見到啲人係末期癌症啊，病得好重啊。其實呢個都係你超越嘅。如果係嗰班係基督徒，因為我見到最近我都有個朋友啊，有個小朋友係基督徒。咁啊，其實咧佢個就係小朋友，因為比較年輕啦，咁啊末期癌症啦，咁啊佢哋開始動搖啊，即係個信仰啊。我話正即係父母啊，個父母嚇。咁啊反為個小朋友本身就冇乜，小朋友意思即係同我俾我低2個 round 啦，即係俾我細個我都係小朋友㗎啦，記住嚇，即係唔係嗰啲細個都係小朋友㗎啦。咁個本身嚟講事業好成功嘅一個人物嚟嘅，好多國際公司入邊一啲 IT 嘅頭嗰啲嚟嚇。不過 anyway，一個好難得嘅一個人物，但係咧就末期都好緊要啊。咁於是咧佢 family 都係基督徒嚟嚇，咁反為佢哋自己咧就心安理得，係好有生命力嚇，就去太太啊嗰啲兩老咧就開始有啲動搖信仰。咁反為同兩老講咧，其實反為而家呢個時候最需要信仰啊，唔需要問點解，感恩啊，呢個咧就係照顧者啊，光明啊，有力量啊，比一切都重要啊。因為嗰個病者最唔放心就係父母，咁你唔好令對方唔放心啊嚇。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我同大家講啊，就算基督徒咧遇到啲事咧，有時佢哋的而且確係有辦法，將變成一種平安，即係心靈裏邊。反正佢睇成呢個係一個過渡啫嘛，最後大家回歸嗰個即係叫做咩？去到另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啊！天父更加可以好好地照顧我哋自己嘅小朋友嚇。咁所以呢種嘅心懷咧，心安理得。咁喺裏邊咧就會等於做個見證，所以咧，其實起初我去到諗住同對方講一啲積極嘅説話，不過對方都收唔到啦，已經呆滯同埋講個語言區啊，失去咗嚇。咁啊，所以最後咧就同兩老説話啦，即係都係一個支援嚇。咁啊，呢個咧佢個病變比我嚟得還要急同埋快，我 expect 因為半個月之內嘅事，半個月10月中還是好地地，佢突然之間突發啊，即係佢復發啊，呢個叫佢個即係復發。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我哋所講啊，任何事情咧都可以變做一種光明嘅示範嘅。又圓滿月啦，所以記住啊，呢個唔代表話我祈禱肚之後就當個病攞走咗啊，奇蹟啊咁樣。哪怕個病唔攞走，我仍心存希望啊！呢個希望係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對呢個世界仍有希望，對於神嘅愛有希望啊！咁所以呢個咧當你幾時冇咗希望咧，咁呢個真係我哋叫咩？斷人為命啦啊！你只係有基督徒失驚無神，你將連希望都打碎埋啊！咁所以呢個反正天國
往生我哋唔叫往生嘅天國基督教叫咩咧？返天家啊，返天家啊！呢個本身嚟講係佢哋應該有信心同埋佢哋嘅希望嚟噶嘛。咁所以呢個唔動搖。越係艱難嘅時間咧，信仰嘅心越唔可以動搖。呢個係一切信仰，不論我哋係真言中有，還是係我哋讀一本壇經不失半鐘啊。越艱難嘅時間，信仰嘅心越唔能夠動搖。或者嘅話咧，呢個叫斷人為命，亦都斷自己嘅為命啊！此善終惡。所以呢個正字唔好睇笑，所以呢個正字即係話，終於想清楚，我再冇路走，我係咪都釘自己喺度噶啦？呢個正啊嘛我決策樹我哋已經將所有可能性寫咗出嚟啦，再冇其他可能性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所以就唔會再受騷擾又如滿月出現虛空又如日輪唔係又如阿修羅王能遍攪動不執不撓嘅攪動三有大乘諸煩惱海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將呢個煩惱海搞，但係唔即係簡單講超越啦超越咁呢個咧叫阿修羅王阿修羅嘅特色就充滿咗力量咁所以呢個咧喺明王喺呢個光明遍照嘅狀態裏邊嘅阿修羅咧，就等於一個明王噶啦呢個明王即係所有煩惱海都攪動佢超越咗佢。咁大家咧就以呢個作為我哋修行嘅一種所謂基本嘅所謂係咪真係擁有呢個所謂嘅菩薩難摧伏智慧狀係嘛？咁係咪能夠我哋叫説明妙法咧，就在乎於我哋心嘅境界有冇呢幾個喻即係比喻令我哋好容易理解嘅嘢嚟㗎咁又如日輪出現虛空，照愛水泥，令其光潔記住呢個愛眾生以貪愛為根本，就係100年人生肉體作為中心去睇呢個世界。所以呢個愛唔係話你做到咩斷情絕愛麻木不仁唔係咁解㗎，係超越咗眾生。我哋將個愛咧去到同理心所以菩薩以慈悲為根本個慈嘅意思就係話悲就係同體同理心我係過來人我係過來人，所以你今天嘅經歷我哋感同身受嘅話咧，我就有辦法送啲嘢俾你，叫慈啊嘛，慈就送你給予你快樂最大嘅布施莫過於係方便嘅布施或者叫法布施送個方法俾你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啊嘛咁所以呢個咧就叫法布施。咁所以大家唔好睇少呢個同理心呢個部分所以當我哋熟習到唐朝翻譯經典或者佛經嘅習慣用字，記住貪愛係講緊眾生喺時間100年人生呢種概念底下產生嘅自他對立自他就係充滿煩惱甚至咧我哋會貪生怕死因為生存係要有食物，所以我哋又會去貪財咁於是我哋為咗要保護我哋財咧，有時會搶奪權力力量甚至我哋會開始變成餓鬼開始一路搶奪嘅時間咧，變成我哋習慣經常唔滿足咁所以咧就越嚟越貪得多啦咁呢個咧就變成我同大家講我哋經常以為我得到咩就會快樂咧，其實呢個係餓鬼嘅真言嚟嘅。我得到咩快樂？最後咧，我經常都覺得我爭一啲嘢，我哋以為得到咩快樂，當我得到嘅時間咧，我哋一樣唔快樂嘅，因為你變成我哋嘅慣性我仲爭一啲嘢，所以我哋會再呢個變成我哋另一種嘅變態啦，就係要得到另一啲嘢啦，得到另一啲嘢。於是我又以為我得到咩之後真係快樂啦，今次。呢個已經變成我哋常態嘛，我仲欠緊啲乜嘢？所以呢個我欠緊啲乜嘢我加 X 先至快樂咧？呢個變成我哋嘅常態，呢個餓鬼度嘅。所以大家唔好睇少呢一種嘅貪愛所以呢個叫凡夫狀態。凡夫狀態就係經常覺得唔圓滿唔圓滿嘅你叫我加 X 等於圓滿啊嘛。所以一定係貪愛行先㗎啦。所以貪愛引申咗所謂真嘅，因為貪愛嘅對面就係推走啲嘢推又推唔走，攬又攬唔住嗰啲叫痴啊嘛。咁痴同痴線相關嘅。痴就係叫畜生道我無能為力，唔能夠自己主宰。咁所以你唔好睇小佛經咧，呢其實好濃縮呢啲字咧，字面解到啲嘢，不過咧就解錯咯咁所以大家又要了解到，有一個深層次意義好精彩又如滿月出現虛空，令可化者心花開敷所以咧滿月我哋成日都真言中成日講我哋有所謂嘅心月菩提心月
我哋嘅好似個月輪喺我哋嘅心裏邊。月咧其實喺佛教裏邊嘅象徵叫圓滿，係圓滿嚇。皎潔，皎潔係放光咁解嘅，發光又叫皎潔嚇。所以叫純一圓滿清淨潔白啊，清淨潔白。因為月係好清涼嘅，同太陽唔同啊。所以日同埋月加埋就係我哋嘅修行啊。所以呢個清涼啊。咁所以咧純一圓滿清淨潔白，所以呢個咧就叫月輪。咁啊呢個月輪咧令到我哋心花開敷啊，心花呢個叫啊，即係花開見佛啦啊，見到我哋嘅佛性。咁有如大地啊，普皆平等啊，大地係平嘅。有時我喺佛教裏邊用平嘅地作為象徵平等啊。咁所以咧喺《楞嚴經》嘅25圓通裏邊咧，都有一個能平大地啊嘛，其中一個圓通法門啊。咁所以咧心啊能夠平心嘅大地咧，就能夠平復呢個世間嘅大地嚇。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圓通法門啊。嗰個叫咩嘢尊者咩菩薩我唔記得咗咯，唔記得咗嚇。所以啊，我哋先平心地。我哋眼前世界唔公平咩？先平心地啊嘛，心要平。咁啊，心要平咧，其實呢個平等性智噶啦。咁啊，明明唔公平，我點解要平咧？我所求嘅高過呢個世界嘛。喺小學裏邊爭考第一二有咩意思咧？我哋個場好闊嘅咧，係咪？我哋要入最 top 嘅中學嘅話，唔係淨係呢一班嘅競爭，係成個區係嘛？所有同屆小學生係嘛？所以我哋睇得闊啲嘅話咧，咁我哋戰略就唔同啊，唔會同你糾纏啊。咁第二件事咧就係，咁我哋個世界唔單止淨係小學噶嘛嚇，唔單止中學噶嘛，唔單止淨係香港噶嘛，唔單甚至國際噶嘛嚇，甚至係外太空嘅未來嚇。咁所以咧呢個嗱，當你嘅心境界一打開嘅話咧，眼前喺班裏邊你考第一考第二關咩事啊？考第二都最緊要我哋揾到更加清楚就係第一第二都入到啊我哋想去嘅地方。咁所以我哋眼界我唔會同你糾纏，幾好啊！所以有呢個平心地咧，平等咧，其實呢個比喻就係話我已經睇嘅東西咧已經堅離地啦。所以大家得閒去堅尼地城影翻張相啦，堅尼地站啊，堅尼地道啊，堅尼地城啊。咁啊，堅尼地道咧就有個路牌嘅。咁啊，堅尼地城站都有嘅。堅尼地城西環有冇堅尼地？堅尼地大廈有，堅尼地街有冇㗎？應該冇喎。堅尼地城好似冇你一個牌喎，係地鐵先有喎。個 area 叫堅尼地城啊嘛。有冇㗎？堅尼地城冇路牌㗎。Really？ 哇！大家都記唔去影埋堅尼地城啊？將所有堅尼地集中係埋喺一齊啊，加住自己啊。咁啊，堅尼地城有路牌，地鐵站。堅尼地城係一個堅尼地城路啊？唔係就堅尼地城一個區。咁犀利啊！好嘢，我去揾下先，係嘛？知道？可能係個係啊，可能個界啊嚇，可能嚇。得閒我去揾下先，揾到之後影張相俾大家嚇。我經常都喺堅尼地城出現嘅咧。我影咗之後影俾大家，等大家堅尼地嚇。咁啊，堅尼地意思其實呢個真係幾好啊！佢都冇諗過，即係現代要嚟講經用堅尼地咯。咁啊，好啦，咁所以堅尼地嚇，咁所以自然就平等啦。或者嘅話咧就唔平噶啦。啊，普皆平等嚇。無量眾生於中止住安住啦嚇，唔會有不平啊。咁啊，增長一切善法根芽，又如大風所向無礙嚇。呢個就係無孔不入啊，風啊就無孔不入啊。呢個就叫天籟啊，天籟之音。咁啊，能拔地籟啊，吹過啲籟笆啊，地籟啊，能拔一切諸見大樹。啊！拔走你啲一風吹過，即係你連根拔起啊嘛！我哋嗰啲啊偏見啊、邪見啊、妄見啊，全部拔走晒。咁啊，呢個咧就係所以咁嘅象徵。又如輪轉王啊，遊行世間以四攝事啊，咁啊諸眾生咁啊，而我云能知能説。彼功德行，咁你四攝事之前講過，大家查翻書都得啦。咁於是咧繼續去下一站啦嚇。善男子啊，於此南方，於是咧我介紹下呢個城出現啦。呢個咧就話呢個咧，於此南方有一大城啊。我去到下一章啦，去到下一卷我先係名無量都薩羅都薩羅，其中有一出家外道咁你外道都係毗盧遮那裏邊嚇
咁啊，名曰遍行，語往彼聞，菩薩云何？學菩薩行修菩薩道。畫到呢度。嗱，我哋先講啦嚇，所有嘅名稱咧都有象徵性。呢個咧大經疏就好好啦。啊，澄觀咧起碼要將呢啲名稱象徵性，即係咩意思啊？唔係時空存在，係一個故事。呢個故事咧係講一種境界，甚至係講一個修行方法。啊，用呢個故事嚟包裝住。咁所以咧呢個境界咧係將呢個方便啊，將呢個方法包住。啊，所以啊，大家就知道哦，原來呢個喺唐朝嘅時間係咁樣解嘅嚇，就唔係一啲去到奇奇怪怪啊，又講啲真係一個時空嘅存在啊，呢啲起碼唐朝就唔係咁解啦嚇。你自足林中觀自在，唔需要真係揾個自足林喎，揾個所謂普陀羅迦山出嚟。普羅迦咧係音譯嚟㗎嚇，其實即係叫光明藏啊，咁啊基本上係觀音嘅淨土境界，叫光明藏。咁啊呢個我哋西藏咁啱布達拉宮咧，其實都係普陀羅迦嘅音譯嘅，只不過係藏音嘅音譯嚇，其實都等同於光明藏。啊，光明藏就係觀音嘅所謂淨土啦嚇。所以無非就係光明嘅寶藏嚇。咁啊呢個咧去到呢個所謂布達拉宮咁啱咧，佢個音譯咧就中文寫成呢個宮殿嘅宮，所以咧就好似對號入座啊，布達拉宮嚇。實際上布達拉宮係個音嚟嘅，加埋就叫光明藏，即係等於普陀羅迦啊，因為佢哋收觀音啊，咁所以係呢個達賴喇嘛係收觀音嘅，班禪係收阿彌陀啊，所以佢哋基本上個大家知道佢嘅本尊。小男子，於此南方有一大城，名無量都薩羅啊，呢個城啊，大城啊，咁呢個大城咧就叫無量。咁呢個無量都薩羅城對係咩意思咧？咁我哋要睇睇啦。咁啊，其中有一出家外道啊，呢個咧叫出家外道。咁呢個咩象徵性咧？我哋要睇睇啦啊。咁啊，名曰遍行，呢個遍行啊。咁啊，基本上咧，如果係顯教咧，睇成哎呀，真係有個外道。呢個外道咧都多講呢個《華嚴經》毗盧遮那法門啊。咁實際上呢個係象徵性啊，唔係真係有個外道啊去講呢個經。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叫都薩羅者，云喜出生啊，喜無量嘅歡喜出生啦啊，生起啦啊。所以呢個咧就係好多嘅歡喜啊，可以出生。為此城中出生無量歡喜啊！所以咧呢個城咧可以出生無量嘅歡喜，甚至呢個生出無量咁多歡喜啊！所以見到乜嘢都歡喜啊！感恩呢個係咪歡喜啊？所以我哋學習感恩嚇，咁呢個咧都係一種我哋歡喜。創造一個歡喜嘅條件啊，去迎接同埋超越呢個障礙。咁啊，另外咧就係我哋所講嘅緣啊，我哋覺得只係緣翻嚟。遇到最難嘅難題咧，唔係因為我哋業力重，係因為我哋願力大，係咪歡喜啊？所以呢個咧就叫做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咗咁講。我睇金田一嘅時候最開心就係忽然之間呢個金田一好正經咁樣講，我以我阿爺金田一之名立誓係嘛，我要破呢個案。即係嗰班人咁蠱惑啊嗱，做到天衣無縫啊嗱，我就破咗呢個咁樣嘅所謂密室殺人啊，什麼什麼嗰啲咁嘅東西啊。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好 serious 啊，所以我哋立呢個願啊。所以我當立呢個願嘅時間啊，我哋睇成我哋嘅障礙，我哋願翻嚟啊，證明我哋嘅故事啊，如果我哋過到關，我哋故事好寫噶啦。如果我哋過到關嘅故事就可以好寫，過唔到關就算罷啦嚇，反正過唔到啦。咁呢個咧就自然有人繼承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嚇，無量歡喜嚇，心態一變啊！我哋你知道嘛？屢敗屢戰同屢戰屢敗咋嚇，係啊！咁所以屢戰屢敗係幾墮落咧？但係唔緊要啊！我哋每一次咧敗咗我哋再戰係咪幾積極啊？
所以由一個好頹廢表現成好積極，事情都一樣噶啦，戰敗。今天咧，我哋屢敗屢戰，從來唔會輸，從來唔會氣，即係叫做泄氣係嘛？我哋每日翻工想死咁樣，係咪好消極啊？今天啊，我就算係想死咁樣，我都堅持翻工，係嘛？我身體狀態啊，而家好似想死咁樣，我都堅持翻工，係咪幾開心啊？呢個員工幾咁熱愛工作啊！我翻工啊，好似想死咁樣，哇！呢個人懶蟲，唔中意翻工。調翻轉頭，我覺得自己啊，身心狀態都想死咁樣，我都堅持翻工，係咪幾好啊？因為所以願翻嚟，反正事情都一樣噶啦，我願翻嚟嘅，你又睇到無量歡喜噶啦，積極力量咁所以頭先我哋講嘅比喻，只不過係人世間啲所謂什麼什麼。我年輕嘅時間講個故事，就係話有個禪師咁樣嘅弟子問師傅：師傅，我修禪嘅時候可唔可以食煙啊？係嘛？唔得。佢哋見到隔離個師兄，咦？做乜喺度食緊？做乜修禪食緊煙嘅咧？我問個師兄：師兄點？我頭先問師傅修禪唔可以食煙嘅喎，你都傻。我問師傅食煙可唔可以修禪？食煙嘅時間可唔可以修禪？呢句好積極㗎啦，連食煙你都掛住修禪呵。咁啊，所以呢個咧，人生係咪都遇上呢件事嘅話咧？裏邊可以修緊禪啊。咁啊，所以呢個咧就叫無量歡喜啦。咁啊，為此城中生出無量歡喜之事故啊，所以啊。無量歡喜嘅事故所以事故所以呢個無量咧係一個印度嘅一個量詞，即係講無限大咁滯㗎啦嚇。總之嚟講，一切嘅一切啦嚇。咁啊，以至圓滿則能無所不生啊！最重要啦，點解可以咁樣咧？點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點可以有無量嘅歡喜出生咧？甚至無量歡喜嘅事故出生咧，都係一個重要秘密啫啊！有陣時以至，記住呢個咧，知道做到咧，至呢個字係一念啊！一念啲咩啊？念乜嘢啊？念圓滿所以我哋自覺我哋係為神做見證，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從前我講經嘅時間有個朋友坐喺度嘅時候，因為咧呢個咧就係。佢分享身邊有個朋友係基督徒咁有一啲又係唔好嘅病啦即係嗰啲差唔多絕症冇得醫嗰啲咧，即係叫好重嘅 cancer 咁當其時咧，佢要同佢即係團契裏邊，同埋自己亦都係深信，因為神特別睇得起我所以俾個難功課我，係咪？我哋俾啲難功課係一個我哋叫咩？嚴師出高徒即係因為神要考驗睇得起我，所以我俾個難功課我，所以咧佢就有感恩你用呢個思想一轉嘅話，起碼你病裏邊身體嘅唔舒服會有，但係起碼你嘅心充滿咗喜悅所以做見證啊嘛。到最後對方都係走咗嘅，不過起碼佢走嘅時間咧係充滿咗一種所謂積極即係神要俾個功課。即係就算冇奇蹟咧，我都心安理得呢個都係功課嚟㗎。有奇蹟咁固然係奇蹟，我更加可以做見證。冇奇蹟做見證嗰啲先叫殊勝嗰種稀有。冇奇蹟你都能夠堅定你嘅信仰，呢個幾好嘅信心最重要就係咧，就透過呢個故事嚟勾召屋企家人被人信主噶嘛被人信神噶嘛。所以呢啲咧，佢哋好多時間咧都係發揮之後嘅小宇宙咧，就令到即係身邊家庭成員邊啲被人信，俾人即係叫做咩決志嘅都學習，不如了解下我嘅信仰啦咁呢個咧就係動之以情噶啦，係咪？臨終嘅時間希望你做一件事情咁呢個都係一種。如果對方最後接受到信仰，有信仰人生仲比冇信仰人生好嘅。人生路係步步艱難嘅，可以到我哋老病死嘅時間係步步艱難咁所以有信仰仲比冇信仰好咁所以呢個咧都係見證所以你冇睇少話呢個至嘅一念一念乜嘢一念圓滿所以以至圓滿至圓滿，跟住乜嘢則能無所不生。所以呢個無所不生呢種喜悅無所不生因為之前講無量喜悅嘛咁所以呢個咧以至圓滿就能夠做到咧無所不生咁呢個咧所以叫做無量都薩羅叫喜出生歡喜或者喜悅，無量嘅喜悅出生生出嚟啦。有名遍行呢個有即係呢個道友呢個係呢條友仔呢個修道嘅外道所以叫有名遍行
叫咩？巧智隨機。嗱呢個咧就勁啦嚇，巧智啊，智一念啊，加個巧字，善巧就係叫方便，係嘛？所以有呢個巧字，即係話咧，佢可以定喺一念裏邊，甚至有方法啊。隨機啊，咁所以啊，不論大家唔同嘅條件咧，我都俾一個巧字嚟，俾個方便法門嚟嚇。所以呢個咧唔係一個單一嘅所謂教材，良才私教 personalized learning 啊。而家好着重嘅有 AI 之後咧，我哋成日都叫咩？個人化嘅學習。所以呢班入面有啲精英，有啲係跟唔上咁緊要。我有 AI 系統之後咧，大家快嘅行得好快，學得好多；慢嘅咧好多輔助碌，令佢一定過關。呢個課程基本要求大家都過關，係嘛？學得叻嗰啲啦，學得更加多嘢。所以呢個叫 personalized learning 隨機啊。所以呢個咧啊冇一個必然啊。所以點解我哋講啊嚇？我話俾你聽啊，有時啊喺啲出家人嚟講，希望人人都往生極樂世界。我心大佬啊，連《阿彌陀經》都唔係咁講啊，《無量壽經》都唔係咁講啊，係嘛？當你聽完某本經，即係話信心歡喜，乃至一現，願生彼國，係嘛？至心回向，跟住先至可以即刻往生絕不退轉啊嘛，係嘛？你肯去，同埋你希望去氹阿彌陀開心，於是你就去到啦，咁我啲聽完之後唔想去嘅，因為我有其他嘢做嘛，係咪？我有其他嘢做嘛，喺世間上面我有好多嘢做嘅咧，係咪？我修阿彌陀係嘛？我示範12種障礙無障礙嚇，首先我現世嘅事，咁所以好多人有各自唔同嘅角色噶嘛。點解人人要去極樂世界啊？你唔好理，我呢個和尚覺得，哎呀，我希望人人都往生極樂世界，心諗憑乜嘢啊你？佛陀都冇咁講，係嘛？你見過佛陀點解啊？一隻藥醫所有病，我就同大家講笑，佢就諗住一隻藥醫所有病，嗰隻叫雙飛人藥水咯，內服外敷係嘛？即係唔醫到病咯。呢個講笑爛劇，因為我自己發現好多，或者係點解咧？話説啊，10年前度咧，唔知點解，哇！呢個藥房門口一箱月雙飛人藥水啊，跟住發覺我媽媽屋企都有啊，仲送咗一瓶俾我啊，守門口啊。於是咧，原來啊個胃脹唔舒服嘅時候，滴兩滴落去，跟住飲喺水度，真係幾舒服嘅咧。因為係嗰啲嗰啲叫薄荷油啊嘛，薄荷精油啊。咁所以就真係幾舒服個內服啊，跟住搽啲蚊叮蟲咬啊咁啊 OK 喎，咁所以咧有冇守門口啊？雙飛人藥水冇啊，內地唔好理，反正一箱二箱之前啊，咁所以啊呢個咧就叫啊能醫百病雙飛人藥水，我係講笑咁講。不過呢個都一樣嘅，冇一個藥可以醫所有病㗎啦嚇，冇一個藥可以醫所有病，大家就安樂晒啦嚇。咁所以大家嘅各自表述，所以各自嘅人生嘛，大家有自己嘅特色嚇，大家做好自己嚇。咁所以唔一定要。咁點解咧？呢個就係衝破大乘佛教嗰種閉塞嘅。佢哋睇成係一定要男生先至成佛，喂，你男女生係象徵意義嚟㗎嘛，大佬啊！咁所以咧為咗轉女成男，咁幾辛苦啊！轉成即係第二世嚟㗎。而家就有轉性手術啫，古代冇㗎嘛，第二生㗎啦。所以武則天啊讀呢個大雲經幾開心啊！大雲經女士都可以成佛，係嘛？係啊，係啦，好啦，係啊，水晶作嘅原來。我以為真係攞讀本大雲經添，呢個網呢個咩葉子話，佢執本經出嚟㗎，真係幾厲害。咁 OK 啦，咁佢真係成佛啦咁。所以啊，個大雲經咁我話啊，女生可以成佛啊，七世輪轉正話，佢今生要稱王啊，唔做後，我要做王啊。咁呢個咧話說回來嚇，皇后啊，咁咧我哋叫 Queen's Road 咧就係皇后大道啊，咁用呢個王㗎係嘛？皇后大道。我同大家講過啦，最近見到間學校咧就叫 Queen's College 啊 ，Canada 啊，佢係做呢個皇后大學啊，皇后乜學院先算啦。我同佢講，喂，呢個皇后咧應該有個白字嘅喎，點解你？因為嗰個國內人幫佢哋嗰間大學翻譯啊嘛，個名啊嘛，點解你用呢個皇嘅咧？佢話因為呢個皇咧嚇就係 Emperor 咁解，咁咧就唔係 King 啊，咁所以用呢個皇。咁我就覺得冇理由啊！伊麗莎白女王係王，佢老公叫王夫啊嘛，嗬。後尾先發覺原來佢個 Queen's College 有個 Queen's 咧係 Victoria，咁冇事啦係嘛？因為佢個歷史啊係 Victoria 年代，即係100多年啊，咁於是冇問題啦。Victoria 就係 Queen， 真係 Queen 啊，因為佢老公係皇帝應該係嘛？我唔知邊個 Victoria 係咪啊？我定英女王先係王啫嘛。Victoria 係咪女王嚟㗎？我係英國歷史貧乏啊。Anyway， 反正 Queen 咧 ，Queen 我哋知道咧嚇，
伊麗莎白女王咧一定係王，因為佢嗰個叫王夫，所以一定係用白字呢個王。所以香港啦用呢個皇后大道呢個皇后呢個王咧係啱嘅嚇，或者嘅啦。我哋好多個王，即係冇個白字咧，我哋好多個 emperor， 但係 king 只係一個嚇，所以呢個咧大家知啊，一字啊，咁一字之師啊，咁啊教大家。都叫 Queen 咩嚟嘅？佢係係啊，佢唔係英文叫 Queen，但係咧佢實際上佢個係冇錯。個老係冇皇帝嘅，應該係 Queen 就係。係啊，但係我哋用咗意譯啊嘛，係因為將佢變做呢個白字嘅就係佢真係王嚟㗎嘛。係啊，所以係啊，所以點解我見到呢個皇后大學佢冇咗個白字，我覺得好礙眼嘛，所以我先同佢提出啊嘛。佢話啊，白字嗰個叫 King， 呢個叫 Emperor， 咁啊即係 the wife of the king 啊 ，the wife of the king 啊。後尾諗下可能講緊唔同嘅 Queen 啊，咁啊應該機會就喺度啦。Anyway， 咁啊。因為王夫唔係皇帝嚟嘅，係個菲利夫嚟，王夫係咁啊有名遍行啊，巧智隨機啊，所以呢個咧遍行啊，所以無遠不屆，冇地方啊，冇所謂嘅境界唔可以啊做得到圓滿嘅無量嘅喜悅出生啊，咁所以冇邊界冇障礙啊，所以叫無不行故啊，所以無不行啊，冇話唔得嘅，無不行故。咁啊，點解叫外道咧？啊，呢種無不行故咧就叫真實行啊。但凡係真實嘅咧，都冇真實行啊。嗱，呢個咧頭先啊，我講啊，喂，阿彌陀佛應承呢個東橋英機啊，因為佛經上面，因為呢個淨土真宗信仰啊，呢個阿彌陀佛嘅真實行啊，呢個係經裏邊所講啊。嚇，你任何時間立地成佛啊嘛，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啊。咁所以呢個咧叫真實行啊，唔真實即係咩意思啊？有 conditions 嘅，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咁又得，即係唔係遍行啊？唔係遍行嗰啲叫唔真實啦，即係有時唔真，有時真，時真時唔真嗰啲叫唔真實。咁你叫諸法實相啊嘛，一切源頭啊，共通對毗盧遮那都真實，係嘛？所以咧，其實啊，攞住餐牌，你問啲 waiter， 問啲 waiter 邊樣好食啊？咁佢只能夠講樣都好食。係嘛？咁都我講呢樣好食，嗰樣唔好食啊，係嘛？樣都好食，即係如果嗰個老闆娘嘅話，乜嘢甜品好食啊？樣都好食。咁多咖啡，邊種好飲啊？樣都好飲。點解啊？我哋呢個真實行係咪？呢個叫一級嘅 restaurant。我話聽係呢個好飲，呢個唔好飲，咪傻嘅，你唔好飲擺喺個 menu 上面，係嘛？都合理嗬。即係做老闆嘅心態同做員工唔同嘅，員工話真係唔得嘅呢個。做老闆，都好，跟住你 order 就呢個咁啱唔新鮮，你叫第二樣係咪？即係話晒唔新鮮唔代表佢唔好啊，只不過今日咁啱啲貨啊貨源不足啊，我哋 menu 上面全部都好啊，咁所以咧 menu 上面啲嘢都好食啊，咁所以咧點樣證明好食啊？因為係 menu 上面唔好食嘅唔喺 menu 上面係嘛？真實行啊嘛，所以大家知道啊，所以叫遍行咁解噶。是外道者，能行非道啊！呢個咧，佢叫外道係一個象徵性嘅，能行非道啊。呢個係叫冇 condition 性，唔係一定要標標準準出家，又唔係一定要佛教。佛教以內有識毗盧遮那嘅，佛教以內可以唔識毗盧遮那，係嘛？光明啊，相信源頭光明咧。佛教以內好多人都唔相信㗎，相信罪業㗎，係嘛？佛教以外有人相信罪業，覺得自己有靈魂啊，有所謂好多障礙。佛教以外都有人相信絕對光明㗎，啊咁所以咧呢個原來同佛教以內外無關，係嘛？咁所以咧就叫做能行非道，所以有啲唔係佛教以外，唔係用毗盧遮那，唔用佛經都可以啊，以源頭係純一圓滿啊，清淨潔白啊，源頭光明都係活現毗盧遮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講宗教性，所以點解呢個係叫宗教性咁解？一開始我哋個知極無自性啊，認識到絕對嘅光明先係源頭嘅話咧，一切苦難啊、考驗啊，我哋都睇成係我要顯現啊呢個光明嘅現象轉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華嚴經》嘅境界。咁所以非道不染啊，就算喺非道裏邊啊，都唔會染污嘅嚇。啊，所以呈現外道嘅身體都好啦，以外道嘅説法都好啦。
佢本質啊都係源頭光明係嘛？我呈現乜嘢嘅中嚟講光明係咪叫非道啊？表面，但係內涵內裏係不染嚇，所以啊呢個咧就係叫非道不染啊。故若出家，所以呢個咧就叫出家啦嚇，因為完全係唔會受到世間嘅現象嘅騷擾，所以叫出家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了解到呢個人物出場啦。咁下回分解去到第8卷噶啦。時善財童子頂禮其足繞無量塔，殷勤瞻仰，辭退而去。咁呢個咧就係第7卷嘅完成。下一期我哋講第8卷，下一期咧就係下個星期一咧就閉館，所以咧再下星期一咧係新道場啊。咁今日星期6咧，今日星期4咧就係我哋呢個場嘅最後一堂，大家有緣嘅到嚟啦嚇，包括網上面聽經嘅嚇，多謝大家，阿彌陀佛。